好啊，咁我哋一齊去禱告，然後我哋開始課程啊嘛。天父，我哋感謝你，耶穌基督，係你就係我哋嘅誇耀。耶穌多謝你，你話你嘅愛情比酒更美，你嘅慈愛比生命更好。我哋多謝你，主啊，讓到我哋今日嚟到係因為你先愛我哋，所以我哋嚟愛你。主啊，我哋讓到陣間呢個時間。我哋將呢個時間分別為聖獻俾你，主要我哋獻上嘅係微小，但係你悅納，係啊，因為你睇我哋嘅內心，所以父啊，我哋求你賜下智慧啟示嘅靈嚟到去開啟我哋，聖靈你就係真理嘅靈，求你嚟到教導我哋，求你帶領我哋進入一切嘅真理，父我哋學想嘅唔係只係頭腦嘅知識，而係我哋心靈裏面同神你嘅話語、你嘅同在、你嘅真理去相遇。求主你幫助我哋，聖靈嚟到開啟我哋，係啊，聖靈你就係老師，我哋係學生，我哋嚟到學習，聖靈嚟到教導我哋，我哋多謝你，透過奉耶穌嘅名，阿門。咁就主，咁我哋嚟啦，我哋即刻係啦，咁咧大家聽到嗬？OK，聽到就 OK。咁咧我就上次咧就係啦，講咗第二課啦。咁開之前咧，我醒起一樣嘢就係咧，有啲同學仔都問關於奉獻嘅嘢。咁其實咧我就想第五堂嘅時候咧，我先講關於奉獻嘅嘢。咁我就想即係上堂頭幾堂咧，就專注翻喺教書嗰度，所以唔需要擔心嘅，係啦，即係知道弟兄姊妹好有心。咁我都唔擔心呢樣嘢，所以咧。我想喺第五堂嘅時候先講，咁預咗一個禮拜，咁我會講啲方法啦，你可以去，咁我都好多唔同方法可以奉獻嘅，咁所以唔需要擔心呢樣嘢住，好冇？咁我哋想將個時間就專注喺翻神嘅話語裏面咁樣，第三課咧，今次就去到第二個嘅約珥書嘅第二章嗰度啦。咁咧喺教嘅時候咧，我都醒起一樣嘢咧，就係其實咧，我希望教嘅時候咧，你問我最多好新鮮嘅內容咧，其實就係應該第一課嚟嘅，係啦，因為第一課咧連環咁講咗一啲我覺得福音好緊要嘅嘢啦，而可能係平時我哋冇乜從呢個向度去理解福音，例如可能係從一個諸約嘅角度啦去理解福音啦，又或者可能係講到福音係一個天國嘅福音，跟住係有一個我哋去理解福音嘅盼望咧，係彌賽亞嘅角度。咁呢啲嘅嘢咧，可能係第一次聽嘅時候咧，其實要幾多嘅新嘅資料。咁但係其實第一課咧係 lay 咗一個 foundation，即係話係擺咗一個好好嘅根基去睇成個約珥書。咁所以咧第一課係最多新嘅嘢嘅，所以好似第一堂聽完好多新嘅嘢，咁但係其實唔需要俾呢樣嘢咧去影響咗你。其實係都正常嘅。咁其實所以咧，我想喺之後嗰啲課裏面咧，就都去重複講翻有重複嘅內容嘅時候咧，我就會睇翻其實睇到約珥書呢三章嘅經文嘅時候咧，其實同頭先第一課講嘅嘢，關於嗰啲嘅諸約咧，其實係有關係嘅。OK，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想講翻咧，其實約珥書咧三章咧，其中一個比較容易記嘅方法咧，就係其實第一章咧係講到一個經濟嘅危機，係啦。第二章咧就講到一個軍事嘅危機，同埋喺呢個軍事危機裏面咧，我哋點樣去回應係啦？主要講到咧軍事嘅危機同埋點樣回應。而第三章咧就係講到關於咧末世嘅危機係啦。咁當然第二章都有末世嘅，但係最多最明顯就係第三章。咁所以約珥書咧，我覺得讀聖經都係好嘅，就係咧其實知道成個聖經嗰個書卷裏面嗰個結構。咁我重複多次啦，就係第一章係講到一個經濟嘅危機，第二章一開始係講到一個軍事嘅危機，咁之後講到喺呢個危機裏面，我哋要點樣回應，同埋神應許嘅復興啦。而第三章咧就講到關於一個末世危機，咁呢個就係一個框架去令到我哋咧去明白成本嘅約珥書啦。所以今日咧就淨係睇頭11節嘅啫，就係講到一個前所未有嘅軍事危機。咁下次就會講個回應，跟住第五課就會講神應許嘅復興。咁第六課最後咧，就係講到關於嗰個末世嘅即係嗰個復興末世嗰個危機啦咁樣。咁好，咦同工喺咪度嘅？可唔可以幫我撳嗰啲即係俾啲人入嚟咁樣，等我可以專心教課。唔該你下一個。咁第二到第一節啦，我先讀啦。
咁咧，你們要在錫安吹角，在我的聖山發出警報，這地所有的居民要發顫，因為耶和華的日子快到，已經臨近了。那是黑暗陰森的日子，是密雲烏黑的日子，如同黎明籠罩山嶺。有一對蝗蟲，又強又大，自古以來沒有像這樣的，以後直到萬代也必沒有。咁咧呢度咧就講咗咧，其實一個嘅軍事嘅嚟臨啦。第二章第一節就講到咧，佢話你哋要吹角。咁其實咧吹角就係講到咧關於咧神咧要去喚醒即係神嘅子民要去知道咧有嚟緊呢一個好大嘅軍事危機嚟到啦。咁咧其實第二章頭先講到啦，就係一個軍事危機啦。原來咧根據咧喺申命記裏面咧，摩西咧已經預言咗，當以色列人犯罪嘅時候咧，神係會差遣蝗蟲之災噶啦。咁我喺筆記裏面就打咗嗰個經文啦。嗱，經文就自己再翻去睇啦，申命記28章28到42節。咁可惜當時嘅人咧，佢唔相信咧蝗蟲係神所差來嘅。Okay. 神喺咧藉住摩西已經喺摩西五經裏面講咗。呢個咧就係講咗第一堂講到嘅，我哋講到話嗰個西乃山之約，就係神喺創世記第12章講咗亞伯拉罕之約，就係嗰三樣嘢。神咧使以色列得救啦，因為要使佢成為大國。第二樣嘢，神會俾塊土地俾佢，就係以色列人永遠都會承受應許之地。第三樣嘢咧就係列國會因為亞伯拉罕之約嘅緣故咧都會得祝福。咁得祝福嘅意思即係話列國裏面咧都會有信耶穌嘅人，並且咧當亞伯拉罕應許完全成就嘅時候咧，就係列國裏面都會喺每一個民族裏面都會有榮耀嘅教會。咁呢三個就係亞伯拉罕之約。咁但係講咗啦，就係亞伯拉罕之約咧之後又有西乃山之約。咁西乃山之約咧就係同亞伯拉罕之約唔一樣咧，就係西乃山之約咧係一個附帶住條件嘅約。咁西乃山之約咧就係如果當以色列人係啦，神係同以色列啲國家立約，當以色列人信服神嘅時候咧，神就會祝福；當以色列人唔信服神嘅時候，神就會咒詛。所以咧喺申命記裏面咧已經好清楚去咧重複咁去講到關於呢個西乃山之約。所以咧其實經文已經好清楚講到咧，當以色列人咧係犯罪離棄神違背神嘅時候咧，神會差遣蝗蟲之災，然後去嚟到。咁所以想象下啦，如果當時嘅以色列人佢真係有睇聖經嘅時候，佢見到蝗蟲之災嘅時候，佢應該會將兩樣嘢聯繫到嘅，就係而家發生緊嘅蝗蟲之災唔係只係一個農業嘅危機或者一個經濟嘅危機，而背後喺呢個農業危機同埋經濟嘅危機背後係一個屬靈嘅危機。因為其實唔係只係因為天氣嘅問題、氣溫嘅問題、環境嘅問題，所以蝗蟲多咗，而係因為神喺背後差遣蝗蟲去喚醒以色列人去離開罪，翻返去神嘅心意裏面。咁當時嘅以色列人咧係冇將呢樣嘢兩樣嘢聯繫到嘅，佢冇將呢個危機聯繫到神嘅工作。咁所以佢認為係一個經濟危機，唔係用經濟嘅方法去解決咯。咁佢唔相信蝗蟲係神所差來嘅。咁摩西亦都預言咗啦，當蝗蟲差嚟嘅時候，你哋唔悔改，你哋唔去喚醒嘅時候咧，神就會再差遣軍隊。咁當時冇好清楚講到巴比倫軍隊嘅，但係摩西就講到係會差遣外在軍隊嚟到攻擊佢哋，佔領佢哋土地啦，圍困佢哋城牆啦。其實講得好仔細嘅，講到有關於圍困啦，講到佢哋城牆會倒塌啦。咁啊，申命記咁講，佢話：他們必在你各城裡面圍困你們啦。佢話你在仇敵圍困嘅逼迫裏面咧，必吃你本身所生嘅，即係食自己嘅仔女，因為太多饑荒啊。咁啊，當時咧喺南國，即係話猶大國被擄嘅時候咧，係一個好危急嘅時候，就係因為佢哋嘅生出嚟嘅兒女雖然自己所生嘅，但係咧嗰時好大饑荒，被圍城。因為圍城咧就好似而家即係戰事咁樣咧，我哋都睇到新聞，戰事就係缺水缺糧嘅。咁咧咁危急嘅情況之下咧，神就預言咗當時佢哋會食自己生嘅仔女嘅肉，去為咗充飢啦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啲早喺西乃山之約裏面咧已經預言到啦。咁啊，但係可惜當時嘅以色列人冇去聽到神嘅説話啦咁樣。咁啊，巴比倫嘅入侵咧，其實咧係分咗3次，橫跨咗20年嘅。嗱，呢一點咧好重要，呢一點好重要，因為當時咧主要其中一個先知去講到關於巴比倫被擄嘅信息。因為咧我相信約珥書咧嗰個時間咧就係喺
巴比倫被擄之前發生嘅。即係話約珥書預言嗰個軍事危機，如果喺當時嚟講咧，就係預言到即將發生嘅巴比倫入侵南國嘅呢個時間裏面。咁所以約珥書嘅第一個聽眾或者佢當時嘅第一個宣講嘅對象就係主前560年或者呢個時間左右嘅呢幾十年裏面嗰啲南國嘅人，即係猶大國嘅人，去面對巴比倫嘅軍隊入侵。所以第二章嗰個軍隊咧，其實係講緊巴比倫嘅軍隊。咁但係之後會講噶啦，就係第二章嘅軍隊咧，同時亦都係講到個末世嘅軍隊。因為讀先知書咧，我哋要明白一樣嘢，就係先知嘅預言咧，有一個部分嘅成就，同埋有一個終極嘅成就嘅。部分嘅成就就係話，先知講嘅時候咧，佢對當時一個世代有一個即時嘅應驗，就係講到軍隊嚟臨啦，就係講緊佢嗰個世代嘅軍隊。但亦都有一個終極嘅應驗，就係講到末世嘅軍隊。咁呢個一陣間會解釋多少少。咁巴比倫入侵嘅時候咧，分咗3次同埋20年啦。咁呢個嘅重要性就係因為橫跨咗20年咁耐啊。第一就係唔係一次過嘅，係分咗3次。所以咧喺606年咧，巴比倫軍隊第一次嚟到攻打南國。咁當時約珥就喺度吹角啦，我哋要悔改啊，我哋要回轉向神啊，我哋要撕裂心腸啊，我哋要禁食禱告啊。咁好大部分都唔回應啦。咁呢第一浪嘅軍事嘅攻擊咧過去咗啦，而啲人就會唞一口氣啊，冇事啦，鬆一口氣，以為冇嘢咯，咁繼續生活啦，係咪？咁第二浪嘅攻擊咧就喺9年之後係啦，咁我冇記錯應該係597年係啦，597年第二浪嚟到啦。哇！當時耶利米先又再講咯，你哋要悔改啊，因為耶路撒冷城會被毀噶啦，會被破壞噶啦。咁啲人又即係好似捱住啦，忍耐住啦，咁鬆一口氣啊，第二浪就冇咗啦。咁所以咧，我想講嘅都係同第一課有關嘅，就係好多時神嘅危機唔係一浪就嚟晒嘅，係分咗唔同幾浪嘅。當分咗幾浪嘅時候咧，人會好容易有一個僥倖嘅心態，就係呢浪完咗啦，咁所以冇事啦，我哋可以回復正常啦。咁所以當時大部分嘅以色列人咧係唔相信耶利米先知講嘅預言，而佢相信咗大部分假先知嘅平安嘅預言啦。咁呢個平安就係假平安啦，係一個假平安信息啦。耶利米書咁講，佢話佢哋輕輕忽忽嘅醫治我百姓嘅損傷，說平安了，平安了。其實我哋係冇有平安。弟兄姊妹，你想象下，如果喺教會嘅信息裏面，你話弟兄姊妹唔使驚，因為神會賜平安噶。我哋喺基督裏面有平安噶，因為咧神係賜平安嘅神，佢賜嘅平安唔係世界嘅平安，係從耶穌而嚟嘅平安。哇，我哋都好開心係嘛？哇，咁就主有平安啦。但係當然唔係耶穌冇賜平安啦，而係我哋有冇諗到耶穌話個平安係喺佢裏面。所以我哋唔係淨係話我平安咁我就冇事啦，我就可以繼續過我生活，我可以唔警醒啦，我可以唔禱告啦，我可以唔敬畏神啦，我可以唔讀神嘅話語啦，我可以乜都唔做，然後就聽個信息就平安咁我就有平安啦。其實當時嘅假先知就係講緊呢啲嘅信息，就係冇一個真心轉向神嘅生命，然後就偷一啲平安信息去安慰自己嘅心靈，而去藐視耶利米嗰個要悔改嘅信息，咁結果就係亡國啦。即係我想講一樣嘢就係，當時嘅假先知都係有人引用到聖經嘅，但係引用聖經到咩層次咧？我哋聽啲乜嘢咧？我哋咪淨係聽我哋中意聽嘅嘢咧？我哋梗係想聽啦，面對危機嘅時候，梗係想聽平安嘅信息啦。但係個平安點嚟咧？個平安係咪就係我話耶穌俾我平安就有噶啦？定係還是我哋有冇留意到經文講嘅係喺基督裏面先有平安咧？係喺基督裏面順服緊神嘅旨意，順服神嘅心意先有平安。所以呢樣嘢好緊要，就係喺危機裏面，好多人會講一啲好似平安嘅信息，但係其實耶利米話呢啲係假嘅平安，係啊。所以呢樣嘢，神喺耶利米書裏面記載到呢樣嘢，就係講到喺將來裏面嘅危機或者末世裏面，都會有好多嘅假先知去用聖經講好多假平安嘅信息，而好多人會好中意，因為佢想咩咧？佢想我唔好。我嘅血氣，我嘅血氣唔需要改變啊！我繼續順服我嘅血氣啦，我繼續順服我嘅私欲啦。唔好同我講要捨己，唔好同我講要釘十字架，唔好同我講要敬畏神、跟隨神。我唔想改變我嘅血氣，我唔想治死我嘅血氣，我唔想跟隨聖靈嘅呢個情況之下，我又要神嘅平安。咁咧，呢啲嘅假信息咧就係滿足咗呢樣嘅需要。咁所以好多假先知
第二樣嘢啦，我哋唔好以為咧先知嘅説話冇喺一兩個月內發生咧，就以為先知嘅説話係大話。呢個當時耶利米嘅呢個軍事危機係好緊要，因為係橫跨咗20年先發生。所以想像如果先知講一樣嘢，1年冇發生，2年冇發生，其實可能第3年已經冇人記得呢個先知係講緊乜嘢，冇人記得呢個先知個名係乜嘢。但係原來係橫跨咗20年，所以我哋學到一樣嘢，原來神嘅時間表同我哋好唔一樣咯。係啊，如果我哋話危機嚟啦，危機嚟啦，我哋話咩危機啊？而家疫情都過咗啦，係咪？而家第5波都冇咗啦，我哋即係啲專家都話㗎，已經變咗風土病啦，所以我哋唔使驚㗎啦。係啊，我哋恢復正常啦。其實我哋要停一停諗一諗，其實我哋嘅時間表係咪同神嘅時間表吻合咧？因為我哋諗嘅可能係月份嚟諗，以禮拜嚟諗，甚至乎以年嚟諗。但係神諗嘅係10年、20年、100年、1000年，佢做嘅係好長嘅計劃。B 啦，約珥書第2章嘅軍事危機同埋復興咧，都會有一個末世最終嘅應許嘅。神嘅心意咧就係要我哋透過巴比倫入侵猶大國嘅歷史嚟窺探神末世嘅工作。所以雖然第2章係講到關於當時主持500多600年嘅南國經歷巴比倫軍隊係記錄咗呢件事，但其實當中有一啲嘅細節咧係喺巴比倫嘅軍隊裏面咧係冇應驗到嘅。咁一陣間會睇少少，就係其實嗰個形容緊第2章嘅嘢咧，最終嘅成就都係喺末世嘅。換句説話，即係話約珥書第2章嗰個嘅預言係講到關於末世最後興起一個神興起嘅軍隊，一個末世嘅軍隊，直接啲就係個敵基督嘅軍隊。所以咧，我哋唔好俾一啲聖經專家或者學者去說服你，話俾你聽舊約嘅預言應該歷史實成，因為一定會。如果你去睇釋經書啊，你上網聽教導啊，有啲人聖經專家會話俾你聽，約珥書嘅嘢已經喺歷史裏面成就咗噶啦。你唔需要俾呢啲嘅説話去嚇親，因為你真係睇聖經嘅時候，好多約珥書第2節講嘅細節係冇喺巴比倫入侵猶大國嘅歷史裏面應驗咗嘅。Okay. 第一節啦，頭先講到你哋要吹角，舊約裏面咧吹角有2個嘅功用。第一個功用咧就係召集啲人去打仗，係啦。當時咧12個支派分佈喺12個唔同地方噶嘛，咁點樣去知道啊？當時冇 Facebook 冇 WhatsApp 乜都冇上網，咁就係吹角咯。吹角咁唔同城嘅守望者佢聽到吹角又會再傳落去咯，將個號角聲一路吹落去。咁所以你想象可能係即係個地點可能係每一個區咁可能北區吹角，咁你南區聽到咁咪再吹角啦，一路延續落去咁樣。咁就係招聚咧神嘅子民去作戰啦。咁第2個功用咧就係其實去警告危險咧即將嚟到嘅，係啦，做一個警告嘅工作，就係咧去警告危險即將嚟到。咁D 嗰度啦，佢話呢個吹角咧，約珥書第2章嘅吹角咧就係喺第2個功用嚟嘅，就係講到關於警告危險嚟到，要你哋要作好準備。OK， 咁我哋去第2筆記啦。每逢危機嚟到嘅時候咧，神都會興起一個先知性嘅聲音。嗱，先知性咧要解釋呢3個字嘅，咩叫先知性？先知性就係 prophetic， 係啦 ，prophetic 即係話嗱，教會就係信徒就係教會啦，就係每一個被耶穌基督寶血洗淨，而我哋係在基督裏面，我哋屬神嘅都係教會啦。嗱，教會就係指每一個信徒，但係唔係每一個信徒都係先知性嘅。OK， 解釋多次，每一個信徒都係教會，但係唔係每一個信徒都係先知性嘅，即係話有啲教會唔係先知性咯。OK， 咁先知性係咩意思咧？先知性就係講緊佢同聖靈喺當刻要做嘅工作係同步嘅。唔先知性即係話佢都係做緊。佢都係教緊書，佢都係查緊聖經，佢都係傳福音，佢都係做主日崇拜，都係做呢啲嘢。但係佢做嘅嘢同神喺當刻要做嘅嘢係脫鈎咗噶啦。咁即係話先知性係好嘅嘢，而唔係先知性係唔好嘅嘢。即係話一路做緊日常做嘅嘢，但係同神喺嗰刻強調緊嘅嘢係脫鈎咗啦。OK， 咁嗱呢個概念係緊要，呢個概念係緊要，即係話咧。聖經66卷書係咪好重要啊？梗係重要啦，因為66卷都係正典嚟噶嘛，66卷都係 logos 嚟噶嘛，都係神嘅道嚟噶嘛。但係66卷書唔係嗱，呢句説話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有啲極端㗎。請聽我解釋。
但係66卷書喺每一個歷史嘅時刻都唔係得到同一樣嘅強調嘅。聽多次，就係66卷書喺每一個歷史嘅時刻都唔係有同一個強調嘅，即係話神會喺某一啲時刻特別強調某一啲嘅啟示嘅。所以我哋教書唔係就信主教 ，OK， 創世記跟住出埃及記跟住信主教，信主教梗係好啦。如果你系統咁樣明白，我冇問題嘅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要先知性咧，就唔係啦。先知性就係我哋祈禱問聖靈喺呢刻你強調緊啲乜嘢，而我就去強調翻聖靈強調嘅嘢。咁呢個咧就係你睇馬太福音第24章咧最後面係啦，筆記冇嘅，但係你可以翻去查。就係一個觀念叫做按時分糧。嗱，按時分糧原文就係 Kairos 就係先知性啦。Kairos 就係嗰一刻聖靈強調緊啲乜嘢，我就敏銳聖靈嘅心意，強調聖靈強調緊嘅嘢，就佢先知性。我舉一個例子，雅歌書根本咧喺聖經裏面不嬲都有嘅，雅歌書不嬲都有噶啦。雅歌書裏面咧形容緊咧耶穌同埋教會嘅關係就好似新郎同埋新娘一樣。所以新郎同新娘，即係話教會係基督嘅新婦，耶穌係我哋嘅新郎。呢個真理咧，根本歷世歷代都有噶啦，根本喺聖經裏面2000年都有啦。嗱，呢個叫 Logos。但係如果你有留意基督教嘅發展咧，你會發覺關於新婦啊，關於我哋基督嘅新婦啊，我哋耶穌我哋新郎啊，我哋同神親密啊，雅歌書啊，呢啲嘢咧係近呢20-30年係多咗好多嘅，係啊，甚至乎啲詩歌都係有啦，即係多咗好多啦，關於即係唔同嘅詩歌啦，咁樣去講到，即係如果大家有留意嘅話啦，咁我想講就係咩啊？就係呢個就係聖靈嘅工作啦。聖靈特登將呢個書卷喺呢20-30年裏面去強調出嚟，咁呢個叫先知性。先知性係好緊要，先知性係好緊要，因為逼我哋一定要同聖靈同步。我哋唔係淨係知識上屬神嘅話語啊，屬神嘅話語而家好緊要。我哋唔係知識上淨係去分解聖經，而係唔係淨係分糧啊，係按時分糧。馬太福音14章話按時分糧 ，in Kairos 喺 Kairos 裏面。OK， 呢個好緊要，先知性。所以我都唔係立亂解決，不如我哋查即係任何一句說，唔係我覺得神強調緊約珥書，所以就係先知性咯。OK， 解釋完先知性啦。好，作為一把聲音咧，係滿有啊，聲音就係個 voice， 我哋要 be a voice 係聲音，即係話神喺關鍵嘅時候會興起神嘅僕人，成為一個當時當刻宣講合嗰個時機嘅一啲先知性嘅信息，或者先知性嘅傳信息者，嗰個人就係先知性啦。即係耶穌嚟嘅世代嘅時候，就興起施洗約翰咯。施洗約翰就係佢知道嗰個時間 Kairos 啊嘛，就係耶穌會嚟啦。因為佢知道，所以佢唔係普通咁生活，佢係特登去曠野裏面去，佢知道神呼召佢就係預備主嘅道路，修直佢嘅道。所以約翰係好知道嘅。以賽亞書40章呢個經文就係講緊佢啦，就係神要興起佢成為預備主嘅道路，修直佢嘅路。所以佢知道。對於施洗約翰嚟講，以賽亞書40章就係 Kairos 咯，就係先知性咯，就係嗰一個時候神強調緊呢一章節咯。咁所以先知性就係咁嘅意思啦。因為彌賽亞就係嗰個時候要嚟咯，所以彌賽亞嚟之前佢嘅工作就係要施洗約翰興起，而佢講嘅信息就係先知性。咁先知性好緊要，因為先知性就係代表神喺某一個時刻裏面，佢會有一啲特別嘅工作，而佢有一啲特別嘅傳信息者係啦咁樣。所以先知性就一定會有聖靈嘅恩膏，係釋放神嘅心腸。你發覺先知咧，佢嘅信息係要醞釀出嚟嘅，同埋佢嘅信息佢一定要用生命去引誘出嚟嘅。點解何西阿要離婚？點解何西阿要娶個淫婦啊？因為佢嘅生命唔經歷到佢嘅妻子行淫之痛，佢點樣能夠宣講原來神見到以色列行淫嘅時候，就好似一個丈夫見到妻子行淫嗰個痛啊！所以神話何西阿，你想做我先知啊嘛？咁你要感受到我痛先，因為我唔可以淨係傳信息，我唔係淨係想傳單張，我唔係要揾個人派單張啊！神話我係要揾一個人傳我嘅心腸，所以個個都可以拎住神嘅單張去派單張嘅。咁我唔係否定緊派單張，亦都唔係貶低緊派單張，但係我講緊派單張之外或者之上係更加需要傳講神嘅心腸。咁所以點解？因為如果唔傳神嘅心腸，我哋點會被神嘅心腸 touch 到？去轉化咧，咁所以聲音就係帶住權柄去傳信息，回音咧就係 copy and paste 嘅。我見到人哋講乜就照執人口水尾去照講一次，
係啦。咁係佢自己冇咩啊？佢冇食過書卷咯。你想象當時何西阿如果有另外一個人出嚟，我見到何西阿講嘅嘢都幾有趣喎，幾潮喎，幾 in 喎，幾得意喎咁啊！咁佢自己冇娶淫婦，或者神根本冇呼召佢，佢就自己扮何西阿，照噏翻何西阿噏嘅嘢。佢嘅信息同何西阿梗係唔一樣啦，因為何西阿嘅信息能夠震動人心，因為佢嘅信息係內化咗，佢消化神嘅話語，佢用生命去回應神嘅話語。咁所以神要興起聲音，就係吹角，就係講緊神問緊神話，我揾緊呢個世代有冇人願意去付上代價，成為嗰個號角聲，成為呢個世代嘅號角聲，成為我哋城市嘅號角聲，成為我哋國家嘅號角聲，成為香港嘅號角聲。咁啊，施洗約翰嘅經文馬可福音第1章咁講過，佢話喺曠野呢個經文形容到點樣約翰能夠成為一把聲音啊，就係佢點樣可以吹角，因為神話噶嘛，你們要在錫安吹角，留意喎係錫安喺神嘅子民裏面，即係話喺教會裏面吹角，因為第一個回應嘅就係神嘅子民。如果神嘅子民都唔回應，個世界點回應咧？所以我哋停一停先。呢個係神嘅命令，神話你哋要喺錫安吹角，即係話我哋要擁抱一個曠野嘅生命，好似施洗約翰咁樣，即係話我哋要去研讀約珥書嘅嘢，好似神嘅呼召咁樣，我哋要去傳講，所以都係話唔係一個隱教、偽量教嘅約珥課程，完咗上完間咗筆記就完咗，唔係，而係我哋都要自己消化完，因為我嘅心意唔係要淨係興起一啲學生去消化我嘅筆記，我嘅心意係想興起一啲傳信息者，讓到你消化完啲筆記之後，你向你身邊嘅人去傳講。你可以唔用我嘅筆記都得，你可以用聖經就得噶啦。就係你消化呢啲嘢，你去向身邊嘅人傳講。我哋要 take it seriously， 神想興起一把聲音。試想下，如果每個基督徒，即係啲人咁講話，平均返教會有20至30萬，我唔知係咪係啦，我當30萬。如果每一個信徒佢都明白一樣嘢，我唔係淨係翻去等牧師傳道人講道，而係我每一個都喺我嘅領域裏面去宣講神嘅真理，而唔會覺得我係咩新鮮蘿蔔皮啊，我又冇讀過神學，我又唔係邊個，我又唔係咁熟聖經，我又唔係乜嘢。我哋話主，我唔係完美，但我願意回應。其實個文化就會改變，教會就會可以去文化裏面影響呢個世界，因為有聲音啊嘛，係有聲音，所以個個都唔講，我哋咪會好驚咯。但係越嚟越多人講嘅時候，你會發覺你唔驚啊，因為呢個基督徒會講，呢個基督徒會講，咁所以最冒險係邊個？第一個出嚟講嗰個咯，因為佢最大膽，第一個出嚟講，冇人講嘅時候佢都出嚟講。咁但係越嚟越多人講嘅時候咧，你嘅出嚟宣講係鼓勵其他人都出嚟宣講。如果每一個都更加多講嘢要宣，每一個都講，其實嗰個氣氛係緊要過一個人教，緊要過我一個人教，係啦。曠野就係施洗約翰咧，就係神興起嘅聲音去喚醒嗰個世代。施洗約翰點樣能夠成為一把聲音咧？就係佢必須要喺曠野嗰個分別為聖嘅生命，即係話咩咧？付代價咯，係與世俗相反。嗰個聖潔敬虔、專一事主、愛主嘅生命，曠野裏面冇乜娛樂嘅，我相信。點解要去曠野？弟兄姊妹有諗過點解嗰個聲音係喺曠野而嚟，唔係皇宮嘅，唔係耶路撒冷嘅？因為曠野因為聲音只可以喺曠野裏面孕育出嚟，因為一個傳講神心腸嘅人，必須要喺一個分別為聖嘅生命裏面，先至孕育到呢個生命出嚟。就係施洗約翰一定要喺曠野裏面，先至能夠被神去育成出嚟。OK， 或者可以咁講。第二啦，有聲音呼喊，佢點樣能夠傳講神嘅聲音咧？佢傳講神嘅心腸咧，就係佢必須要花長時間喺禱告、默想神嘅話語裏面，係一定要嘅，係啦，禱告，所以咧先至能夠喺內室裏面咧孕育到震撼人心嘅先知信息。今日我其中一個負擔就係神嘅講台，神嘅話語講台。每一個禮拜主日崇拜都會，每一個教會都有講台。而我哋要問下，究竟今日講台仲有冇神嘅恩膏？今日講台仲有冇神嘅恩膏？就係當一個講台
係有神嘅恩膏嘅時候，只會有兩樣嘢發生嘅啫。根據《使徒行傳》，如果我哋傳講神嘅真理嘅時候，係真係帶住神嘅膏抹嘅時候，只有兩個反應。根據《使徒行傳》，第一，啲人會好憎你，會攞石頭掟你，同埋想殺你；第二，啲人會《使徒行傳》咁樣，《使徒行傳》第2章咁樣，會扎心，又會問彼得：我哋應該點樣做先要悔改？有個牧師曾經咁講，啲人佢話佢講完道嘅時候，啲人就會鼓勵佢乜乜先生、乜牧師，你講得好好啊！佢話呢個係侮辱嚟㗎，我最唔中意聽到呢個説話。呢個牧師嘅意思就係唔好同我講，喺我講完道嘅時候，我覺得你邊度好好啊，好啟發。佢話呢個係對一個傳講道嘅人係一個侮辱嚟，因為佢知道當一個人帶住神嘅恩膏去講嘅時候，只有兩個反應，就係一係嗰個人就好冒犯。使徒行傳我唔記得第六定第7章咁上下，就係司提反講完道嘅時候，啲人係咬牙切齒，然後掩住隻耳仔衝過去，又要掟死司提反。呢個就係真係神嘅話要宣講嘅時候嘅反應。第二個反應就係啲人扎心，俯伏喺地裏面，彼得，我應該點樣做先悔改？但今日通常咧，當神嘅話要宣講嘅時候咧，都係冇呢兩個反應。神嘅講台冇咗恩膏，因為禱告嘅內室冇咗恩膏，因為我哋禱告冇咗恩膏，所以講台都冇咗恩膏。因為講台嘅恩膏係禱告嘅內室印咗出嚟，由於頭腦印咗出嚟講章只能觸及人嘅理性，所以今日我哋作為香港呢個城市，我哋嘅弊病係咩啊？好知識型啊！我哋以為好多嘅聖經知識就等於屬靈生命嘅成熟，但係其實知識就係知識，唔等於生命成熟。係啊，唔好誤會咗聖經知識嘅累積等於靈命嘅成熟，兩樣嘢唔一定係有個等號。所以好理性嘅宣講就會餵養我哋嘅理性咯，係啊。但係內室宣講講章就能夠震撼人嘅生命。求主幫助我哋。第三，修正人嘅預備主嘅道路，修直佢道。約翰講嘅信息係唔係體貼人嘅肉體嘅，唔係體貼人嘅肉體嘅，係啊。如果做基督徒做到有其他基督徒唔中意你，其實可能係好事嚟，因為你嘅信息、你嘅生命使到人嘅血氣唔舒服。路加福音第6章咁講，佢話人都讚你嘅時候，你有禍啦，因為當時嘅人對假先知係咁講。如果人為因你嘅緣故，佢羞罵你、辱罵你、逼迫你，你就有福啦，因為天國嘅獎賞係大嘅，係啊。所以屬神嘅人從來都係富爭議性嘅，係啦。所以施洗約翰啲人係點啊？拒絕佢咯，嘲笑佢咯，嘲笑施洗約翰嘅生活模式，同埋嘲笑佢嘅信息咯，好極端啊！施洗約翰你唔落地啊！施洗約翰，你嘅施洗約翰，你嘅信息講唔能夠滿足我嘅日常生活嘅需要啊，幫唔到我啊，唔貼地啊，同生活冇關係啊，係啦。然後咁講，施洗約翰嚟了，又唔食嘢，又唔飲水，都唔知你做乜，係啦。佢話人哋就說佢係俾鬼附嘅，係啦，係。呢個人都唔知做乜嘅，邪靈上身嘅，俾鬼附，係啦。所以咧，嘲笑施洗約翰。但係施洗約翰咧，佢穿着駱駝毛嘅衣服啦。駱駝毛嘅衣服就係講到咧，佢放棄肉身同埋物質嘅安舒，甘願咧過一個簡樸克己嘅生命，因為佢睇重靈裏面同主同心，勝過世俗嘅安舒同埋享樂。神去稱讚施洗約翰，佢話：你哋出去睇啲乜嘢啊？係啦，係咪穿細麻衣服嘅？嗱，細麻衣服真係好舒服嗰啲衫。細麻衣服真係好舒服嘅，佢話穿細麻衣服就係佢着重肉身安舒嘅，唔想禁食禱告，因為太辛苦啦。佢話呢啲中意肉身安舒嘅人喺邊度？喺皇宮嗰度嘅，係皇宮好舒服嘅。但係施洗約翰唔喺皇宮裏面嘅，佢喺曠野裏面嘅。腰束皮帶就係謹慎同埋靈裏面做好準備嗱。彼得前書咁講，佢話恢復本咁譯得好啲，佢話你哋要束上心思嘅腰啊。所以束腰咧就象徵咗我哋嘅思想好似條腰咁樣。點樣解釋咧？即係話以前啲人點樣舉重舉得好大力咧，就係舉重嘅人知啦，就要紮住條腰啊，因為喺個丹田度發力噶嘛。所以你紮實條腰，你睇奧運舉重就知啦，就係紮住條腰咧，你係發力發得好啲嘅，係啊。咁所以紮住條腰咧就象徵咗咩叫思想嘅腰咧？即係話你約束你嘅思想啊。
以致到你靈裏面有力量，係咁嘅意思。啊，彼得前書咁講，佢話你哋要謹慎自守，以致你們能夠禱告。弟兄姊妹聽多次，謹慎自守，以致能夠禱告，即係話禱告係謹慎而嚟嘅結果。所以咩叫謹慎？就係你有冇試過祈禱嘅時候就好分心啊？即係我都係今日祈禱嘅時候，有啲人打電話嚟啦，又 WhatsApp 啦，又唔同嘅嘢。謹慎係啊，謹慎。我哋唔可以連我都中意睇 YouTube，即係我唔可以連續睇完10條 YouTube 嘅片跟住祈禱嘅，因為祈緊禱嘅時候會諗翻 YouTube 嘅片講嘅嘢。謹慎嘅思想，為咗祈禱可以投得更加投入。個吃嘅係蝗蟲野蜜，就係一個禁食禱告嘅生命，喺神面前謙卑，係啦。聖經成日都將禁食祈禱同埋領受啟示聯繫咗起嚟嘅。但以理書咁講，佢話但以理禁食祈禱嘅時候，神就差遣加百列先知俾佢有啟示，所以祈禱同領受啟示係分唔開嘅。OK，F 嗰度，佢話作為一個屬靈嘅領袖，其中嘅責任就係要看見危機嘅嚟臨同埋警告。嗱，好緊要。屬靈嘅領袖，屬靈嘅領袖，今日教嘅領袖要咩？要開會啦，要做行政工作啦，要預備講章啦，全部嘢都好好嘅。但係作為一個屬靈領袖嘅第一個責任，或者其中一個好重要嘅責任，就係我哋要睇到危機嘅嚟到，然後警告人，就好似一個救生員，佢會見到風浪嚟啦，提啲泳客，喂，風浪嚟咯，要舉起紅旗咯，你哋要上岸咯，一樣啫嘛，一樣啫嘛。咁咧，當時以賽亞書咧，神就責備嗰啲守望者，即係屬靈領袖咧，冇發揮到你嘅功用。佢話：以色列嘅守望者係咩啊？瞎了眼嘅，佢哋冇知識。嗱，冇知識唔係講緊冇聖經知識，係冇屬靈嘅知識，冇咗禱告嘅生命，冇咗領受啟示嘅能力。佢哋係啞嘅狗，即係話狗係要吠噶嘛，係要提醒人噶嘛，但係唔識吠啦，即係冇去吹角啦，只知做悶躺臥同埋貪睡。貪睡唔係淨係講緊瞓覺。貪睡聖經通常都係象徵講唔祈禱嘅，係啦，所以成日將瞓覺同祈禱聯繫埋一齊，就係警醒禱告，唔好瞓，所以門徒就瞓覺啦，所以係象徵緊靈裏面嘅沉睡。佢話呢啲嘅牧者，呢啲嘅牧人不知明辨，佢哋說：來吧，我們喝酒，讓我們暢快烈酒，明天必和今天一樣，甚至會更好。嗱，明天必和今天一樣，甚至更好。我唔知你聽呢句說話有冇啲似曾相識？呢句說話就係個世界而家講緊嘅嘢啦。我哋唔需要擔心嘅，因為只要我哋努力齊心，呢個世界會更好嘅。我哋會衝破疫情，我哋會經濟再起飛，就係講緊呢樣嘢啦。所以當我哋唔小心警醒嘅時候，我哋就會被世界嘅價值觀衝入咗嚟教會，就係我哋諗嘢都同個世界一樣。佢話，然後第9節佢話。野地嘅走獸你們吞吃啦，林中嘅野獸你們吞吃，即係話啲牧者都唔警告咯，啲牧者都黑眼，守望者都黑眼咯，所以你哋啲野獸總即管嚟去殺害神嘅子民啦，因為神嘅子民係懵然不知，因為神嘅守望者冇去做到宣告嗰種工作，所以再睇翻第1節就解釋多少少啦，就係佢強調咩啊？就係錫安吹角，原來係講緊呢啲嘢，就係講緊要興起一個先知性嘅聲音，以至到去提醒神嘅子民。因為神會向我哋問責，我哋有冇按時分糧？第10節，佢話瞎眼嘅，即係冇屬靈視野啦，缺乏神嘅知識啦。當我哋缺乏神嘅知識嘅時候，我哋點能夠帶領別人去進入神嘅心意咧？係唔可以嘅。佢哋啞嘅狗啦，唔能夠吠叫啦，即係佢哋唔警醒係因為缺乏禱告生命啦。好，11節，佢話佢哋唔能夠明辨，就係冇咗屬靈嘅分辨能力，冇咗先知性。你問佢，神喺呢個時候強調緊啲乜嘢啊？佢唔知，因為靈裏面冇同聖靈去有個 connection 係啦。學歷重唔重要？梗係重要啦。經驗重唔重要？重要啦。恩賜重唔重要？重要。能力都重要。但係有啲咩比呢更重要咧？屬靈嘅分別能力。耶穌佢當時責備嗰啲法利賽人，佢話：你哋見到早晨天空氣色又黑又暗，你哋就會話今日係有風雨啦。就好似你見到有烏雲，你會知道點啊？要閂窗咯，要收衫咯，因為你知道點啊？打風落雨啦嘛，係咪？耶穌意思就係話，你見到天上嘅氣象，你都會知道係咩時候啦，係咪？咁但係點解你唔能夠分別呢個世代嘅徵兆咧？即係話咩咧？神係第一樣嘢，命令我哋要知道呢個世界徵兆。
第一，神係命令我哋要知道末世嘅徵兆。第二，當我哋唔知道末世嘅徵兆嘅時候，神係責備我哋。第三，當我哋唔知道末世嘅徵兆嘅時候，當神嘅工作嚟臨嘅時候，我哋會被審判。當時神去解釋點解耶路撒冷被審判，佢話你哋嘅仇敵築起土壘包圍你，四面圍困你。點解啊？係因為你唔知道你蒙眷顧嘅時候。嗱，蒙眷顧就係耶穌第一次嚟啦。The time of your visitation， 即係話耶穌拜訪佢哋。耶穌嚟，你初一嚟啦，你哋睇唔到，點樣睇唔到啊？因為興起咗施洗約翰講嘢，你都唔聽，所以耶穌第一次嚟臨嘅時候就係一個 Kairos， 係一個先知性嘅時刻，錯失咗。耶穌再來都係一個先知性嘅時刻，我哋會唔會錯失咧？我好相信而家就係一個 Kairos moment， 所以我哋會唔會錯失咗聖靈講緊嘅嘢？佢話嚟啦，我哋飲酒啦，因為聽日同今日一樣，佢哋最想就係咩啊？Business as usual， 恢復正常，繼續做我哋嘅宗教事業，繼續興旺我哋宗教事業，就係我繼續有聚會啦，繼續咁樣啦，我哋翻實體聚會咧就一切如常啦，做翻以前嘅嘢就得噶啦。但係錯失咗先知性嘅聲音，係啦。當時嘅人仲嘲笑末世嘅信息啦，覺得唔會點啊，唔會變嘅，唔會嚟嘅，唔會嚟嘅，係啦。有時同基督徒傾起關於逼迫，佢哋唔會嘅，唔會，香港唔會逼迫嘅，係啊。我哋真係再諗下，係咪真係唔會逼迫？係啊。佢話要喺聖山上發出警告，就係神要興起先知性嘅先鋒，去宣告咧神嘅審判同埋復興即將嚟，兩樣都要講。我哋要講神嘅審判，但係要講到當我哋回應嘅時候，會有好大嘅復興，而我哋要回應要做好準備，所以我哋需要敏銳神嘅時機啦，係按時分糧啦，係啦，迎接主嘅再來。馬太福音25章裏面咧，我哋成日都會話，我哋係咪要做聰明嘅童女啊，定係做愚拙嘅童女啊？但係我哋有留意喎，其實唔單止聰明嘅童女同愚拙嘅童女，仲有第三個角色喎，就係半夜嘅呼喊者。因為第6節話，半夜就有人喊啦，看啊，新郎來啦，你要迎接佢。呢個係邊個啊？呢個就類似係施洗約翰嗰啲咁嘅人啦，就話弟兄姊妹，呢個人就係吹緊角啦。弟兄姊妹，神嚟啦，復興嚟啦，耶穌就嚟啦，要悔改啦，要回轉啦，要預備好自己啦，要腰束腰啦，要哀哭痛哭啦。就係我哋唔係淨係要做童女預備油，我哋會唔會做嗰半夜嘅呼喊者咧？馬太福音24章話，邊個係忠心有精明？精明係智慧嘅意思。邊個係忠心有精明嘅人咧？佢會按時分糧啊！按時分糧 in Kairos 係啦。呢個經文冇，我讀多俾你聽。24節係好嚴厲嘅。耶穌馬太福音24章嘅最尾講到關於呢個忠心嘅僕人嘅時候，佢話48節，那些惡僕人心裏說：我嘅主人會來得遲，就動手打他同伴，又和醉酒嘅人一同吃，筆記冇嘅，又和一同吃喝。50節，24章50節馬太福音，你們想不到嘅時候，不知道嘅時候，嗱，呢啲又惡啦又懶嘅僕人咧，佢嘅特徵係咩啊？在想不到嘅日子，不知道嘅時候，強調緊嘅係咩？係唔知。那僕人嘅主人要來嘅時候，就重重地罰他，定他同假冒為善嘅人同罪，在那裏要哀哭切齒。嗱，係好嚴厲，用嘅語言係一個經歷神嘅審判嘅語言。你甚至乎可以咁講，都唔係太誇張，就係可能失去救恩嘅。因為哀哭切齒每一次聖經講都係講緊唔信主嘅人嘅。佢話佢哋要同嗰啲假冒為善嘅人一齊定罪，係啊，所以講緊嘅係先知性嘅信息嘅問題。所以我舉個例子，當時一個好重要嘅觀念 G1 呢一點好重要啊，就係合乎聖經嘅信息唔一定係先知性適用嘅。英文就係咁講 ：A message can be scripturally accurate, but prophetically inappropriate。即係話，我哋可以講一個聖經嘅信息，呢個聖經信息係啱晒聖經嘅，但係呢個信息係唔啱時候。佢啱唔啱聖經？啱聖經，但啱聖經唔等於啱時候。解釋一樣嘢，就係當時耶利米嘅世代，神嘅心意就係同神嘅子民講，佢話：如果巴比倫軍隊嚟打你咧，你就要出去投降啊！
所以神嘅旨意就係要咩啊？出去投降，就係如果你去抵擋巴比倫軍隊，你就會死喺耶路撒冷。只要你接受巴比倫神興起嘅，你出去投降咧，你就會執翻條命。咁當時全部假先知都係講緊平安、平安、平安，神會保護你噶。耶路撒冷係神會保護耶路撒冷噶，聖殿係唔會被毀噶，因為聖殿係神聖幫我侵犯噶。聖殿神嘅聖殿，所羅門起嘅，大衛叫所羅門起嘅，神都話好嘅。耶路撒冷神揀選嘅聖城嚟嘅，點會被毀啊？係咪好有說服力噶？梗係啦，聖殿神點會毀壞自己聖殿嘅啫？但係耶利米嘅信息就啱啱相反，佢話唔係啊，你哋要出去投降。當時嘅假先知咧就講咗關於以賽亞嘅信息。以賽亞嘅信息當時就係講緊咩咧？你要相信神嘅保護。就係當時咧100多年前咧，就第二個國家叫亞述，神興亞述去攻打巴比倫。個信息就啱啱相反嘅，就話你哋要相信神會保護耶路撒冷啊。亞述嚟到嘅時候，你唔需要驚啊，因為神會保護你哋嘅。所以當時嘅信息就係咩啊？相信神嘅保護咯。你試想象啦，如果去到耶利米嘅年代，神嘅心意出嚟投降，咁當時嘅假先知就拎翻100年前以賽亞信息拎出嚟講啦。以賽亞當時先知咁講噶，神會保護我哋噶。你難道你唔忘記咗咩？100多年前啊，希西家嘅年代，當希西家禱告嘅時候啊，神就差遣使者185000，應該係185000啦，冇記錯，10幾萬啦，185000，一夜之間就殺咗亞述嘅軍隊啦，殺咗185000啊！所以我哋都要有信心啊，弟兄姊妹，因為神當年點樣保護我哋，都而家保護我哋噶，係咪好說服人啊？係咪好啱啊？好似啱聖經嘅，但係先知性係唔啱咯，唔識用咯。所以唔係淨係引用聖經就啱。例如神要審判緊教會，我哋唔係仲喺度講緊個亞比斯嘅禱告，神會擴展你嘅境界。亞比斯嘅禱告都係啱啦，但係你應用咗一個錯嘅時機。所以唔係合乎聖經就係先知性適用嘅，唔係淨係合乎先知性適用嘅，就係當時嘅人就係喺錯嘅時候引用咗神嘅說話，就係先知性唔適用，結果就係死亡咯。所以我就係想用呢樣嘢解釋點解個審判咁危險，因為呢個就係講緊末世啊，講緊敵基督，講緊生同死嘅問題。因為你引用咗錯嘅聖經去講個錯嘅，即係唔合乎先知性嘅信息，其實係生與死嘅問題。好，第一嗰度啦，佢話這地居民要發戰，就係我哋得兩個選擇，我哋頭之前講過啦，就係我哋一係就喺災難嚟臨之前發戰，危機嚟臨嘅時候，我哋已經 tremble， 我哋要發戰，我哋戰鬥，係因為我哋靈裏面有敬畏神嘅心。即係話，究竟喺洪水之前，我哋有敬畏神嘅心啦，發戰啦。挪亞就係洪水嚟之前，佢已經發戰，所以會起方舟咯。咁所以洪水嚟臨之後，佢咪唔會發戰咯，因為佢受保護咯。但係如果洪水嚟臨之前唔發戰，唔去起方舟，唔去聽挪亞嘅信息，咁洪水嚟臨嘅時候，你咪發戰咯，因為洪水會審判你。呢個概念咧，哈巴谷書講咗噶啦。好，第4頁。佢話英文聖經譯得清楚啲。佢話，When I heard my body tremble, that I may rest in the day of trouble。好緊要啊！呢個說話就係危機嚟到嘅時候，我靈裏面謙卑去 trouble。所以當危機嚟嘅時候，危機嚟臨之前啊，我 trouble。所以危機嚟臨嘅時候，我能夠休息，我能夠去安歇，我能夠安歇。好，第一節啦。佢話耶和華嘅日子快要臨到啦。第一節，佢話神警告咧，神嘅警告其實亦都係神嘅憐憫，因為即使神要用審判喚醒佢嘅子民，其實神都會俾時間俾人悔改嘅。即係話神嘅心意係唔想人受審判嘅，但係佢要喚醒佢咯。如果個醫生見到個病人乜都唔講，咁講好令佢唔開心嘅，我都想有愛心。所以雖然我知道佢有癌病，不過我都同佢講，其實你冇嘢嘅，你翻去唞下就得噶啦咁樣。如果一個醫生喺香港咁做，佢會犯咗職業操守，會被吊銷牌照喎。更何況唔係身體嘅醫生，係屬靈嘅醫生咧。如果我哋知道危機嚟臨嘅時候，我同弟兄姊妹講，唔好講呢啲啦，呢啲信息佢會好唔開心嘅。咁我拍下膊頭話，神好愛你啊，你翻屋企得噶啦咁樣。咁我哋係誤導緊佢，我哋招神審判。所以其實神嘅審判亦都係喚醒人，而神嘅憐憫同埋審判兩者係冇矛盾。嗱，呢樣嘢好
需要我哋求神讓我哋明白，就係神嘅審判同埋憐憫係冇矛盾，都係出於神嘅憐憫，同埋都係出於神嘅慈愛。我唔可以話醫生，你同我講有癌病要做手術，係好冇愛心咯。因為本來我未見你之前我都冇嘢嘅，一見完你之後你同我講啲咁嘅嘢，我飯都食唔落。呢個醫生真係好冇愛心。我唔可以咁講啊，因為醫生有愛心就係要話俾我聽個問題係乜嘢，以至到佢可以同我做個手術解決個問題。所以任何一個有愛心嘅醫生都會將個真實嘅病情同病人講，以至到能夠醫好佢。所以神同我哋講審判係因為佢愛我哋。神審判就話俾我聽，你嘅心靈有 cancer， 我而家幫你醫好你，你回應就冇事噶啦。所以唔好去誤解神嘅審判係神發脾氣，其實神嘅審判同神嘅憐憫都係來自神嘅慈愛。好，第二節啦，呢度用咗4個形容詞，就係黑暗啦、陰森啦、密雲啦、烏黑啦，去形容將來發生緊嘅嘢。今日係我唔知算唔算多，我希望會有啦，就係講一啲有悲觀嘅信息，但係都有積極嘅信息，就係兩樣都要講。有好多人唔中意聽啲消極嘅信息，聖經講到末後日子好清楚嘅。佢話時候到了，有人就會厭煩健全嘅道理，耳朵發癢，隨從所欲，增添好些教師。即係話，呢個人講嘢我都唔中意聽嘅，我中意聽開我中意上 YouTube 嗰個牧師講嘅嘢，因為佢嗰啲嘅嘢咧積極啲、正面啲，係教我點樣蒙祝福，我好中意聽嗰啲。話俾我聽，神好愛我，神好錫我。我唔需要改變我生命，我唔需要悔改，我唔需要捨己，我唔需要尋求神，我乜都唔需要，但神就好愛我同祝福我。我中意呢個福音，唔需要付代價。聖經話咧，末後嘅只有啲人就係咁啦，耳朵發癢，自己揾一啲嘢係好容易嘅。弟兄姊妹，你想聽一啲啱你聽嘅講道，上網大把，係啊。然後當時以賽亞嘅人點講啊？佢同先知講，佢話。唔好再睇異象啦，以賽亞，唔好再同我講啲正直嘅道理啦，我唔想聽啦。要同我講啲好聽嘅說話，要同我預言啲虛幻嘅嘢、虛無縹緲嘅嘢，最好用大話去呃我。當時嘅人就係咁啊，唔好同我講呢啲啊，你用聖經呃我啦，用聖經去用經文話俾我聽，我可以繼續去過罪嘅生活啦，因為我想過罪嘅生活啦，唔該你啦，係冇啊？就係咁啊，就係一個咁嘅世代。佢話人都說你好嘅時候，你就有禍了，因為佢哋對假先知都係咁嘅。係啊，如果做神嘅僕人做到冇人憎你，全部人都係中意你嘅，我哋真係要反省下，我哋有冇講到神嘅話語？係啊，保羅話神全盤嘅計劃，全部嘅計劃，我都毫無保留咁講俾你聽。但願呢個都係我哋嘅心意，就係我哋死嘅時候同弟兄姊妹講話。聖經裏面所有嘢我冇向你隱藏，你中意聽嘅我同你講，你唔中意嘅我同你講，因為我唔係討好你，我係要對神忠心。第二節，佢話如同黎明籠罩山嶺，即係話咩咧？原來形容緊一個軍隊，係啦。黎明就係咩咧？就係一定會嚟臨嘅，黑夜之後黎明必會來臨，係咪？所以災難都一定會發生嘅。同埋黎明嚟臨咧，就係黎明會遮蓋成個山嶺嘅，即係話冇一個人能夠逃避呢個災難，正如黎明會遮蓋成個山嶺咁嘅意思。第二節啦，同埋呢兩個就休息。佢話有一對蝗蟲啦，咁我用嘅和修本啦嚇，咁啊比較不幸嘅就係咧，其實原文係冇蝗蟲呢個字嘅。嗱，你自己翻去查下，原文係冇蝗蟲呢個字嘅，所以蝗蟲咧係翻譯本嘅人咧將佢翻譯咗出嚟。所以咧，恢復本同埋新譯本咧，都係按住原文嘅翻譯咧，係冇翻譯到蝗蟲呢個字，翻譯翻個文字啊。新譯本佢話有一隊眾多強盛嘅民，係啦。所以咧，第2章咧唔係講緊蝗蟲，係講緊軍隊，係指到當時巴比倫嘅軍隊，亦都代表咗敵基督嘅軍隊，就係末世 M 嗰度啦。佢話又強又大，所以若以嗱頭先講咗好多啦，花咗4頁。筆記都係講第一節，因為第一節我覺得最重要嘅。開始嚟到一間休息完之後再講啦，就係講到個軍事嘅危機。咁呢個軍事嘅危機咧，就係形容到一個前所未有嘅軍隊。嗱，一間第2節會讀翻噶啦，係啦。咁就係佢講到咧個軍隊咧係前所未有嘅，係啦。所以咧呢個軍隊係無論人數上啦，同埋軍力上啦，作戰態度啦，全部都係史無前例嘅。
係啦。咁即係話約珥書嘅第二章形容到呢個軍隊係啦，形容唔係蝗蟲啊，形容到呢個民係啦。第二章第二節咁講，佢話有一嗱和收波係蝗蟲啦，佢話又大又強，係自古以來都冇嘅，而以後直到萬代都冇嘅。即係話呢一個軍隊係以前冇，將來都唔會有軍隊超越佢噶啦，係一個史無前例，並且係前所未有嘅，即係即係永遠唔可以有同對比嘅，就係一個咁樣嘅軍隊。咁呢個軍隊就係咩？末後軍隊咯。咁所以約珥書嘅2章2節唔係巴比倫嘅軍隊，巴比倫軍隊冇完全成就到，係有講到巴比倫，不過係部分成就啫。真正終極嘅成就咧，其實係講到敵基督嘅軍隊，因為唯有敵基督嘅軍隊先至係史無前例嘅。好，咁我哋一陣間休息翻嚟之後咧，就去講關於敵基督軍隊嘅特徵啦。咁我哋而家有5分鐘休息。OK， 我哋翻嚟啦。咁啊，咁我哋繼續啦。好，頭先咧就講到咧關於嗰個軍隊啦。咁我哋開始睇咧第5頁筆記，講關於呢個敵基督嘅軍隊啦。咁啊頭先約珥書嘅第2章2節咧就講到關於大啦同埋強啦。佢話有一對蝗蟲，即係民啦，係啦，原文冇蝗蟲嘅。佢話又大又強，自古以來沒有像這樣的，以後直到萬代也沒有。咁大咧，其實就講到呢個軍隊咧，係比人類歷史裏面任何一支軍隊嘅人數都多嘅。即係話比起第2次世界大戰、第1次世界大戰，其實當時嘅軍隊咧都仲要多嘅，係啦。咁啊，其實係你想象嘅時候，其實都幾恐怖。佢話這隊軍隊咧唔會只係包括一個國家嘅人物。嗱，呢段經文就冇講嘅，約珥書2章2節係冇講到嘅，就係講到軍隊好大，冇講到咩國家嘅。但係當我哋比較其他經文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知道原來呢個軍隊咧係由多個國家組成嘅一隊軍隊。聖經好清楚咧預言到喺末世嘅時候咧，聖經好清楚咧預言到喺末世嘅時候咧，就係有咧列國嘅軍隊係啦，呢個軍隊啦。聖經要清楚預言到末世嘅時候咧，就列國軍隊會聚集嚟攻擊耶路撒冷。嗱，呢句說話咧，我想再讀多次啊，因為咧可能有啲人係第一次聽嘅，但係咧呢句說話就好緊要，就係呢句說話咧就解釋咗好多末世嘅嘢。呢句說話或者咁講，如果唔明呢句說話咧，好多末世嘅嘢我哋都唔會唔明白點解。咁我想再講多次呢句說話。佢話聖經清楚指出在末世列國將會聚集來攻擊耶路撒冷。嗱，第一個強調嘅就係列國，係唔係一個國家？聖經形容到列國所有國家嘅軍隊都會嚟聚集攻擊耶路撒冷。攻擊耶路撒冷嘅目的係咩咧？令到以色列冇咗耶路撒冷啦。當以色列冇擁有耶路撒冷嘅時候，或者以色列人被滅絕嘅時候，耶穌就唔會翻嚟嘅。因為耶穌喺第一次來臨嘅時候咧，佢當時咧經文講到佢話佢對耶路撒冷哀哭，係咪？個耶路撒冷哀哭，我好似咧如母雞一樣，好想咧好似小雞咁樣招聚嚟你面前，但係你卻唔肯。咁當時耶穌就講咗一個好重要嘅預言嘅，佢話耶路撒冷啊，你唔會再見到我，除非直至到咩咧？你去講話，那奉主名來嘅係應當稱頌嘅。所以奉主名來嘅應當稱頌咧，就係講緊耶穌基督。耶穌就係嗰個奉主名來嘅人。所以當猶太人嘅領袖喺耶路撒冷裏面去同耶穌講，耶穌你就係嗰個奉主名來噶啦，你應當係被稱頌嘅，即係話佢哋就會接受耶穌就係神所差嚟嘅彌賽亞，同埋佢哋會接受耶穌基督就係神所預言嘅救主，佢就係神嘅兒子。所以即係話咩咧？就係以色列嘅救恩，同埋佢要喺耶路撒冷呢個地方裏面去呼求耶穌係奉主名來嘅呢件事咧，係同佢嘅作為有關係嘅。所以魔鬼一定知道呢樣嘢噶嘛。所以魔鬼嘅心意就係話，只要我滅絕咗以色列人，咁佢哋咪唔可以嗌奉主名來應當稱頌咯。咁既然冇人嗌奉主名來應當稱頌，神又唔會講大話噶嘛，咁耶穌咪唔會翻嚟咯。嗱，呢個就係魔鬼諗緊嘅嘢。咁所以其中一樣嘢，魔鬼就會去點解要滅絕以色列人，就係咁解。因為以色列人嘅存亡就牽涉到亞伯拉罕之約啦。
因為亞伯拉罕之約就係要神就係要話俾亞伯拉罕聽，我應承你嘅，你嘅後裔一定會大國啊嘛，所以以色列一定要成為大國啊嘛。咁所以魔鬼就會去敵擋神嘅立約咯，就係神喺亞伯拉罕立嘅約，就係唔俾以色列成為大國咯。因為三個應許就係以色列成為大國，以色列會承受嗰塊土地，同埋列國得救係一件事嚟嘅，係一件事嘅三面嚟嘅，係一齊成就嘅。因為當以色列得救嘅時候，整個嘅世界就會進入去千禧年啦，整個世界就會進入新天新地啦，係啦。咁所以有少少複雜啦，但係其實都係講緊一樣嘢，就係亞伯拉罕之約嚟嘅。所以點解列國要打耶路撒冷，就係因為佢要去敵擋亞伯拉罕之約。如果簡單啲講咁講就係啦。咁所以呢個概念好緊要，因為呢個概念亦都講到耶穌翻嚟就係要帶領住猶太人去抵抗列國嘅軍隊。我講多次，列國就係以敵基督牽頭嘅一隊軍隊。而耶穌翻嚟就係以一個勇士、軍事領袖嘅身份去帶領一個好微弱嘅以色列軍隊去打嗰個好強大嘅敵基督軍隊。換句說話，即係話一個好軟弱嘅牧羊少年大衛拎住嗰個叫做甩石去抵擋嗰個好高大、好強壯嘅非利士人歌利亞嘅呢個戰役咧，就會喺末世裏面重演一次啦。就好似一個大家都好睇小嘅大衛，但係竟然受神嘅恩膏，佢可以擊殺歌利亞，就等於一個好微弱嘅以色列軍隊。因為耶穌嚟到嘅時候，就帶領一個咁微弱、爛溶溶、支離破碎、奄奄一息嘅以色列軍隊，去有一個180個度扭轉，去抵擋敵基督軍隊。咁所以呢個就係即係嗰個嘅經文嘅意思啦。OK， 強啦 ，OK， 解釋落去啦。強就係咩咧？佢話呢個軍隊咧將會擁有最強嘅軍事策略、先進嘅科技同埋最殘忍嘅生化武器。嗱，經文冇講呢啲嘅，你可以唔接受嘅，但係我相信會有啦。我相信會有呢啲咁嘅嘢嘅。咁但係一定係有最厲害嘅軍事策略同埋先進科技噶啦。同埋聖經講到咧，呢個敵基督軍隊咧係有邪靈嘅力量嘅，即係話呢個軍隊係人數最多、科技最先進、最多嘅錢財、最受訓練、最先進嘅科技、最厲害嘅武器，並且加埋邪靈嘅力量嘅。嗱，邪靈嘅力量點嚟咧？咁就啟示咁講嘅。佢話當時魔鬼同埋邪靈咧喺末世嘅時候就會被摔到地上。嗱，而家撒旦喺第二層天嘅，係啦，咁佢就會摔到去地上，真係地獄降臨啦！地獄降臨地上啦，就係因為撒旦同埋佢嘅邪靈活動嘅時候喺末世裏面就係喺地上嘅。OK， 咁所以當時邪靈工作會好多啦。咁佢哋又行奇事啦，迷惑眾人啦。咁係啦，就係講到邪靈嘅力量啦。OK， 第二，佢話呢個軍隊係自古以來都冇，將來都唔會有嘅。所以呢個軍隊咧一定唔係淨係講緊巴比倫軍隊，係講到末世敵基督軍隊係啦。咁所以耶穌翻嚟咧係喺個軍事衝突嘅情況之下翻嚟嘅啦。呢個概念好緊要，就係成日話耶穌翻嚟，耶穌翻嚟。咁耶穌喺咩嘅場景裏面翻嚟啊？就係喺一個軍事衝突嘅場景裏面翻嚟嘅。所以耶穌翻嚟唔係耶穌翻嚟教會被提就唔知去咗天上冇，唔係嘅。耶穌翻嚟係着地嘅。耶穌翻嚟唔係教會被提去天堂，我哋就去天堂敬拜啦，永遠唔係。耶穌翻嚟嘅時候係着地喺地上爭戰，喺地上去對抗敵基督軍隊，喺地上去擊殺敵基督嘅軍隊同埋跟隨佢嘅人，然後喺地上裏面進入耶路撒冷城門嘅。所以我哋唱詩歌成日話眾城門要打開啊！我哋成日講敬拜噶嘛，就係打開你嘅心要敬拜神。其實呢個經文嘅意思係真係打開個城門，俾耶穌一個肉身嘅人進入耶路撒冷，成為一個肉身嘅王，建立一個 physical 一個物質界、自然界嘅一個國度，去救贖嘅子民啦，迎娶佢新婦啦。OK， 所以耶穌係騎白馬，耶穌係騎白馬。我想講就係咧，我哋唔好將耶穌第一次嚟臨嘅形象同埋耶穌第二次嚟臨嘅形象混淆咗。因為我哋諗到耶穌就係嗰幅圖咧，耶穌好溫柔，抱住嗰隻小羊噶嘛，係咪啊？即係好溫柔噶嘛。嗱，我唔係講耶穌唔溫柔，耶穌昨日今日永遠都係咁溫柔嘅。但係我係講緊耶穌嚟嘅時候會用第二個形象去呈現。因為耶穌第一次嚟係騎咩噶？驢駒噶嘛，謙卑嘅嚟到。但係耶穌嚟到第二次嘅時候就係騎白馬，用一個榮耀嘅身份嚟到，係啦。並且啟示錄話耶穌嚟嘅時候會爭戰，會審判。
一陣會解釋啦，關於爭戰呢方面。所以呢度就係講緊巴比倫軍隊係冇完全成就到呢個經文嘅，係敵基督嘅軍隊。OK， 咁呢度飛咗去啦。好，跟住去到講到咧軍隊嘅描述就係第3到第6節，咁我都讀下經文啦。他們面前有火吞噬，後面有火焰燒盡，他們未到2000，地如伊甸園，過去以後卻成了荒涼的曠野，沒有一樣能躲避他們。他們形狀如馬，奔跑如戰馬，響聲如戰車在山頂上跳動，如火焰吞噬碎街，好像強大的軍隊擺陣備戰，在他們面前萬民傷動，鐮刀變色。OK， 第6頁嘅筆記啦。Okay，第3節佢話佢哋前面就有火焰吞噬，後面亦都有火焰燒盡，即係想象一個軍隊嚟到你嘅城市，嚟到我哋嘅城市之前咧，即係軍隊未嚟到，啲火已經先嚟到噶啦。即係個軍隊嗰啲士兵未嚟之前，佢已經可能去發射可能導彈啦，或者佢嘅武器啦，去先燒咗你嘅燒咗你嘅地方，然後佢嚟到會攻打你啦。攻打你完經過之後咧，都會用火燒你喎。嗱，咁其實呢度咧就講到咧，當時咧第2次大決戰咧係德軍啦，納粹黨德軍啦，佢進攻每一個城市之前咧，就會先用炸藥咧去炸晒一切嘅防禦嘅。即係話一個比較合乎人民主義嘅打仗咧，就係佢唔係乜都炸嘅，就係譬如而家俄烏戰爭都係咁樣啦，你唔會乜都炸噶嘛，就係炸啲軍事嘅地方，因為你又炸平民啊，又戰爭罪行啊，如此類推啦。咁但係放心啦，敵基督嘅軍隊佢唔會理呢啲嘢嘅，佢乜都炸晒你嘅，即係佢唔係就係炸士兵，佢係炸平民嘅地方啦，有人嘅地方冇人嘅地方，乜都炸晒。即係一個無選擇性地完全係全面式嘅全方位嘅轟炸你所有嘅嘢。因為點解啊？佢唔會 care 你人民類嘅性命咯，佢唔 care 你啲平民喺邊度，佢淨係要炸晒所有嘢而去夷為平地。咁然後等士兵去進攻啦。但係佢唔單止係前面有火，後面都有火喎。即係話咧，原來當時納粹黨德軍咧就有一個政策叫焦土政策嘅，就叫 Scorched Earth Policy。嗱，你可以睇下面個 link 啦 ，Google link， 你翻去睇，唔喺呢度解釋。呢個政策就係話咧，原來咧佢為咗等到敵方唔好喺軍隊離開咗之後咧，去攞翻任何嘅資源咧，佢就會經過一個城市嘅時候咧，然後佢離開啦，就會將呢個城市全部嘢都會燒晒嘅，就係要為咗防備敵軍去獲得任何嘅資源。咁即係一個咩嘅形象咧？就係一個有殺錯冇放過嘅形象咯，就係佢要摧毀你所有資源咯。所以一般嘅戰爭都唔係咁嘅，一般嘅戰爭都係可能有機會啦，譬如我哋而家個咩人道走廊啦，啲人會走啦，平民會可以走啦，跟住啲士兵喺度打仗啦，如此類推啦，即係但係冇嘅，喺呢個戰爭裏面冇呢啲嘢嘅，全部都炸晒嘅，係啊咁樣。佢話佢哋未嚟之前咧就好似伊甸園咁靚嘅，嚟咗之後就好似曠野咁樣嘅曠野喎。如果你講話香港好似成個曠野，我諗我哋都想象唔到喎。話啲高樓大廈啦，嗰啲地鐵啦，嗰啲建築去邊啊？冇啊，變晒曠野。即係完全嘅夷為平地，所以破壞係嚴重同全面嘅。呢度全部都係有部分成就到巴比倫軍隊，但其實講緊敵基督嘅軍隊，末後嘅軍隊。佢話佢哋嘅形狀如豹如馬，咁聖經裡面就用馬同埋戰，唔係如豹，sorry 講錯咗。佢哋嘅形狀如馬同埋戰馬。佢話所以呢度形容緊軍隊嘅外貌同埋速度嘅外貌就係咩咧？當時約珥只能夠用佢嘅世代嘅嘢去形容緊佢見到嘅嘢啦，所以你見到睇啟示錄咧，你見到約翰咧，好似形容哇，好似個頭又像豹，又像唔係像豹，像獅子啊，又好似像嗰個啟示錄嘅時候講到嗰啲嗰個嘅軍隊咧，就嗰個邪靈嘅軍隊咧，就好似像哇頭又似女人嘅髮啊，面又像獅子啊，哇，好似唔知講緊乜嘢嘅，因為其實佢見緊一啲佢嗰個世代冇嘅嘢啊。你想象2000年前見到一個坦克車，佢要形容坦克車。咁佢咪用好似戰車咁樣咯，因為嗰個世代冇坦克車噶嘛，佢就用緊佢嗰個世代嘅嘢去描述緊一個將來嘅異象。咁但係個大意我哋知道嘅就係講緊馬係象徵通常形容力量啦、速度啦同埋強壯嘅，即係話呢個軍隊係好強壯、好速度好快、力量好強。戰車係啦，速度當時嘅世界裏面最快嘅行軍方法就係戰車啦，即係話講緊呢個軍隊嘅速度係好快。喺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咧，希特拉用咗3個禮拜就攻取咗波蘭，用咗4個禮拜攻取咗法國，用咗少過2個禮拜就攻取咗荷蘭。
好快。我哋而家戰事係咪打咗2個幾月啦，都未即係未完全攻取到烏克蘭。但係當時德國嘅納粹黨嘅軍隊就有一個好快嘅閃電嘅方式去打仗，就係好快幾個禮拜裏面就攻陷咗一個城市，係啦。第5啦，佢哋嘅響聲如戰車在山頂上跳動，所以你想象成座山都係嗰啲坦克車，成座山都係啲戰車，咣咣咣咣咣嗰啲聲係好恐怖嘅。佢話呢啲嘅軍隊戰車咧，嗰種摧毀嘅能力就好似火焰燒碎街一樣，碎街就好似嗰啲雜草咁樣。你想象一堆雜草，好少嘅火，好快就會完全燒毀噶啦。就係講緊嗰種摧毀嘅能力係好快、好大同埋好簡單嘅意思。即係話對於呢個軍隊嚟講咧，所有嘅防禦都係不費吹灰之力，好快就會摧毀嘅。第6啦，喺佢哋面前，萬民都傷動，臉都變色。即係話未聽到呢個軍隊嘅來臨，見到佢嘅來臨，睇到新聞咋，其實已經嚇到腳震噶啦。聖經就咁講，佢話當時末世嘅人咧，人會嚇到魂不附體嘅，人都會嚇到人不附體。嗱呢個預言咧，未必係真嘅，但係我當係可能唔係真啦，但係我當係一個比喻啦，或者等我哋想象啦。曾經有個人咁講，佢話當時即係嗰個係預喺美國裏面，佢話美國會經歷一個好大嘅危機，甚至乎呢個危機會大到咧，啲人係嚇到 panic attack 嘅，好多驚恐症啊。然後政府會派咩啊？派嗰啲鎮靜劑去俾人食啊，就係因為啲人太驚啦咁樣。呢個我完全唔好當係預言啦，即係我當係冇呢樣嘢，我當係虛構想象出嚟嘅，因為我唔想講啲嘢好似即係我對我講嘅説話負責任。我哋就當呢個係想像啫，我哋唔係預言嚟嘅。但其實呢個都係俾我哋有一個概念去，哇！原來係可以當時社會嘅境況係咁嘅，可以去到。但係姑勿論啦，呢個我哋撇開咗啦，我哋唔好理啦。但係聖經就講到清楚，佢話人係嚇到魂不附體嘅，係好驚啊，好驚，係啊！你想象一個城市進入一個差唔多無政府嘅狀態，係啊，無政府嘅狀態，即係冇噶，你冇啊！社會嘅一個可能嘅治安嘅制度冇咗啊！啲人會隨便偷嘢啦，你好危險啦，你好驚啦，你匿埋屋企啦，驚人入侵你屋企啦。其實就係講緊一個咁嘅狀態。OK， 第7至8、9節啦，講緊軍隊嘅應戰態度。佢話佢哋我上面唔讀啦，因為下面都有。佢話佢哋嘅勇士奔跑咧，如戰士一樣攀登城牆。咁呢度其實講緊啲咩咧？頭先就係講緊軍隊嘅形象啦，而家就係講緊呢個敵基督嘅軍隊，佢嘅應戰態度係咩咧？就係呢個軍隊係一個好兇猛嘅軍隊嚟嘅。佢哋充滿力量同埋速度啦，佢哋能夠快速奔跑啦，攀登城牆，即係話咩咧？能夠穿越一切嘅障礙嘅，即係你匿唔到嘅，就係佢會爬牆嘅，佢會穿越嘅。你任何最好嘅保安系統，佢都會穿過嘅，佢都會攻取到城市嘅，就係一個好兇猛嘅軍隊。第2啦，佢們各行於自己嘅道路，不亂隊伍。咁呢度講到不亂隊伍咧，就係講緊佢係一個富紀律性嘅軍隊嘅。咁我哋成日打仗都會聽到一樣嘢，就係啲軍隊咧又重新調整啦，係咪啊？因為其實叫做指揮軍隊唔係一個咁簡單嘅事嚟嘅，所以而家我哋見到俄烏打仗都係講緊咩啊？我哋要調整軍隊，重整軍力，因為其實咧調動軍隊唔係一個咁簡單嘅事嚟嘅。咁所以其實講到呢個軍隊咧係一個好富於紀律性嘅軍隊，就係佢哋有極高嘅組織性，即使多人行軍都唔會亂陣嘅。即係好高度訓練、高質素訓練嘅一個精英部隊嚟嘅，係啦，唔係一般嗰啲僱傭兵或者好渣冇受過訓練嘅軍隊。第8節啦，佢話衝過防禦並不停止，即係一個勇敢嘅軍隊嚟嘅，佢唔會退縮嘅，唔會立亂投降嘅，會誓死爭戰嘅，誓死都向前嘅，係咁嘅意思。好，跟住第7頁筆記，跟住佢話佢哋登上城，然後跳上牆，即係話呢個軍隊係一個唔能夠阻止嘅軍隊嚟嘅，所以無論去邊度城市，呢個城市無論係個結構係點啦，個地形係點啦，冇嘢能夠阻止到佢哋攻擊嘅。即使係再高嘅城牆，都唔能夠阻止佢哋嘅攻勢。就係講緊佢哋係一個入侵式嘅軍隊，唔能夠阻止佢哋。係啦，第9，佢話爬上房屋，穿過窗戶，如同盜賊。其實即係想象下幾恐怖。如果個軍隊嚟到係，佢會擒你嘅牆喎，佢入你嘅窗喎。所以即係話咩咧？佢唔會只係滿足於攻擊敵人嘅軍人同埋軍事設施，佢係會進入城中，要將一切嘅平民捕捉嘅，然後
即使平民將至，你好驚會匿埋屋企係咪？你以為匿埋屋企好安全咩？唔會嘅，你都唔會防止佢嘅捕捉，佢都會嚟到逮捕你。有咁嘅形象。好，咁要第20到21節啦。咁究竟呢個軍隊嘅幕後嘅主宰係邊個咧？佢話在他們面前地動天搖，日月昏暗，星宿無光。嗱，聖經就形容約珥書第2章呢個軍事危機發生緊頭先第1到第9節嘅嘢嘅時候咧，喺當時就會發生第10節嘅呢個異象嘅，就係地動天搖，日月昏暗，星宿無光。咁呢啲嘅超自然徵兆咧，係冇指向到巴比倫，即係話巴比倫軍隊嘅時候係冇發生呢啲自然嘅徵兆，即係話約珥書第2章嘅軍隊唔會只係喺巴比倫軍隊裏面完全成就咗，所以約珥書第2章嘅軍隊要完全成就晒呢個經文嘅每一個細節咧，必須要喺末世嗰度，就係歷史裏面冇成就晒呢啲嘅細節。所以地動天搖，日月昏暗就係講緊太陽啦、月亮啦、星星啦咁樣，全部都會有天象嘅改變啦。OK， 第 B 啦，點解神要俾呢啲超自然嘅現象咧？就係神要話俾佢子民聽，唔好淨係望住地上呢個敵基督軍隊，因為神話我仲喺度做緊嘢，我仲係坐喺天上嘅寶座裏面，我仍然係一切嘅主宰，無論地上發生啲咩事，神仍然喺度掌權緊。所以你想象啦，如果信徒有過約珥書警醒禱告嘅生命，有讀約珥書，佢已經花長時間去到預備自己，有消化呢啲約珥書經文。當我哋見到敵基督嘅來臨嘅時候，我哋可能會驚啦，係咪？但係我哋亦都會有信心啦。而我哋見到天上嘅異象，我哋見到2章10節真係發生嘅時候，對於信徒嚟講係一個好大鼓勵，係因為我哋就會知道原來聖經嘅嘢係真嘅。既然2章10節嘅嘢都會真實發生，我有理由去相信2章講到嘅嗰啲復興啦、聖靈澆灌啦，2章3節講到耶穌再來啦、神會建立千禧年啦，所有關於聖經嘅預言都會成就，所以係一個 sign， 就係話俾信徒聽，要留意啊！呢個世界就會淨係睇到軍隊，但係我唔想你淨係睇到軍隊，我想你睇到軍隊嘅背後係坐着寶座上耶和華喺度主宰嘅一切。主宰嘅一切，佢仍然喺度掌控緊歷史。神係咁嘅意思，所以神係要讓我哋知道，唔係只係一個軍事嘅衝突，而係一場屬靈嘅爭戰。神想我哋明白一樣嘢，敵基督只係佢使用嘅一個工具。OK， 如果你唔明白呢個概念嘅，就自己翻去睇下哈巴谷書。OK， 要成就佢嘅救贖計劃。神去以賽亞書第40章係咪？40章就係先知性嘅經文啦，就係神要興起先知。佢話咩啊？列國都像水桶嘅一滴咋。神話頭先2章1至到9節，你覺得好恐怖係咪啊？神話喺我眼中呢個前所未有軍隊都只係水桶中嘅一滴，同埋天上嘅微塵嘅啫。佢話神舉起眾海島都如同極小之物，所以你見到咧不斷強調緊個列國係咪啊？點解要強調列國啊？就係因為之前解釋過啦，敵基督嘅軍隊係由列國組成咯。當羔羊耶穌基督就羔羊揭開第7印嘅第1印嘅時候，然後就會見到一匹白馬。嗱，頭先講咗第一匹白馬係啟示錄第19章，嗱唔翻去啦，唔知去咗邊度。啟示錄19章嗰個白馬係耶穌基督，但係啟示錄第6章呢一個白馬唔係耶穌基督，呢個白馬係敵基督，就係敵基督係扮好似耶穌基督咁樣，好公義啊，好乜嘢啊，但係其實佢係假嘅。所以唔係耶穌基督揭示佢自己，係耶穌基督揭示第一個人就係敵基督嘅出現。所以呢隻白馬就係敵基督，佢會出嚟爭戰，勝了又勝，就係敵基督一開始嘅時候會戰無不勝嘅。你同我哋約珥書第2章講嘅好吻合咯。OK， 佢話約珥書啦，耶和華在他的軍隊面前出聲，咁即係話呢個軍隊係邊個指揮緊嘅？係神背後緊指揮緊敵基督軍隊。係神興起第一個人，係耶穌個羔羊揭起第一個人，係耶穌釋放敵基督嘅。點解？因為根據西乃山之約，以色列必須要受管教，佢先會悔改咯。所以敵基督就係神用嘅工具，去為咗令到以色列悔改，同埋煉淨教會，將教會由一個不冷不熱嘅狀態
轉化去到一個聖潔無瑕疵、貞潔愛主嘅狀態。所以啲人會話冇逼迫，咁我就會問：如果冇逼迫，香港嘅教會點能夠由而家一個不冷不熱嘅狀態變成聖潔無瑕疵咧？我再講多次，如果冇逼迫、冇壓力，咁有乜嘢會令到香港嘅教會由而家一個不冷不熱嘅狀態進入聖潔無瑕疵、榮耀嘅教會咧？如果我哋只係祈禱疫情過去，等佢回復正常，做翻我哋正常嘅嘢，但係不冷不熱係我哋嘅正常，不冷不熱係我哋常態，我哋點解要翻返去正常咧？所以冇人中意逼迫，但係我哋要見到一樣嘢，逼迫對於真正愛主嘅信徒嚟講，只會令佢更加聖潔。逼迫對使徒行傳嘅教會係唔會令到福音減慢咗嘅。逼迫對於使徒行傳嘅教會，只會令佢更加聖潔、更加愛主、更加剛強、更加謙卑、更加有膽量、更加傳福音、更加有神蹟奇事，同埋更加聖潔無瑕疵。我再問多次，就係如果冇逼迫，咁有乜嘢方法令到今日一個不冷不熱嘅教會狀態，唔係淨係香港，全世界都係，去變成聖潔無瑕疵嘅辛苦咧？所以一定需要逼迫，一定需要逼迫。耶穌基督都係靠受苦，希伯來書話，耶穌係因着所受嘅苦而變就成全，所以佢能夠成為我哋得救嘅元帥，帶領我哋進入榮耀裏面。連耶穌一個完美神嘅兒子都需要受苦去完全，更何況我哋呢啲唔完美嘅人咧？因為進入榮耀只有一個方法就係受苦，進入榮耀只有一個方法就係捨己十字架咯。咁耶穌話我哋唔肯捨己啊嘛，咁我咪用環境去令你選擇，被動地選擇要捨己咯。所以一定係得一個方法，就係捨己十字架進入榮耀。屬靈嘅轉化只有一個方法，就係進入榮耀。得着生命只有一個方法，放棄生命。麥子要結出果子只有一個方法，死去，冇其他方法嘅，冇其他方法。所以逼迫係需要。OK， 11節，佢話這耶和華嘅日子大而可畏，誰能當得起咧？答案係冇啊，冇任何人嘅能力可以阻止呢個軍隊逆轉呢個危機，唯有得着神嘅恩寵嘅人。就係咩叫得着神嘅恩寵嘅人咧？就係嗰個約珥書生活模式嘅人。咁下堂會講約珥書生活模式係咩啦？即係話原來末世裏面敵基督興起一個軍事嘅軍隊，而神同時興起一個屬靈嘅軍隊，就係一班願意擁抱約珥書第2章謙卑禁食禱告嘅人。好，第8頁，邊個擔得起咧？呢個好緊要，我哋唔可以假設正因為我係基督徒，只係因為我係基督徒就能夠末世站立。呢個係好大嘅錯誤。點解？我係基督徒啊嘛，我返教會啊嘛，我咪站立咯。返教會重要，但係同你返唔返教會冇關係，係你嘅心係點，係你嘅心係點。我哋可以有我哋可以投入熱心教會嘅侍奉，但係唔等於我哋心剛強。唯有活出約珥書第2章嘅生活模式嘅人，先至能夠喺末世站立。所以耶穌都係強調一樣嘢啫嘛，要警醒，要謹慎，要禱告，要站立。其實耶穌都係講呢啲嘢。佢話免得你被貪食、醉酒、今生嘅思慮壓住你嘅心，壓住你嘅心。讀經冇興趣啦，祈禱冇興趣，敬拜冇興趣，壓住咗個心。讀經好悶啦，壓住你嘅心。聽到瞌眼瞓啦，壓住咗個心。尋求冇力啦，壓住你個心；敬拜冇敬拜，念口簧啦，壓住個心。點解啊？醉酒貪食，今生嘅思慮。所以你要警醒，因為呢個狀態，神就會忽然嚟到，你係察覺唔到，所以要常常禱告。第2啦，耶穌再來嘅時候會以煉金像嘅火 （refiner's fire） 煉金像嘅火，同埋漂洗者嘅鹼，係啦。漂洗者嘅鹼，就好似鹼咁樣洗淨你嘅形象會出現。呢個形象係今日許多信徒唔認識嘅，但係神唔偏待人，因為神會審判一切不悔改嘅罪惡，信徒同埋非信徒都一樣啦。呢個概念好緊要，就係我哋成日覺得我信咗主，所以神唔會審判我。呢個概念係錯嘅，就係信徒唔信徒，只要我哋有唔悔改嘅罪，神都會審判。嗱，我唔係講緊你死嘅時候要。哎呀死啦！因為犯咗個罪，發咗個脾氣，所以又唔記得悔改，所以我
我悔改唔似啊嘛，咁你臨死咪落咗地獄咯。嗱，我唔係講呢樣嘢，我唔係講呢樣嘢。我哋唔需要咁擔心，我係講緊一個持續嘅生活狀態，我係講緊信咗主之後持續嘅一個好長時間嘅不斷嘅消滅聖靈，直至到個心完全剛硬，咁係會枯乾。約翰福音15章佢話呢個人會枯乾嘅，會被丟到火裏面去燒咗。我唔係講緊你每日都要 make sure 你係要祈晒所有禱，洗淨所有罪。如果你祈漏咗一樣嘢啊，所以我就由個生命冊度拆咗啦，我就落地獄啦，唔係咁嘅意思。係講緊一個持續同埋長時間嘅唔悔改，神係會審判嘅，審判未必會即刻未必會失去救恩，但可能好似啟示咁講咯。佢話佢同嗰個教會講，佢話如果你唔審判我，就會使你餓喺病床裏面，同埋我會即係擊殺你咯，係啦，就好似亞拿尼亞撒非拉係神都擊殺佢哋啦，即係為咗聖經咁講，佢話為咗去審判佢嘅身體，而抵個靈魂唔好褻瀆啊嘛，即係話早啲接佢翻天家，等佢唔好失去救恩咁嘅意思。咁想講就係咩咧？就係原來神係煉金像嘅火同票揀者嘅揀，即係話佢神係嚟到要洗淨你嘅罪啊，神要嚟到處理你嘅罪。呢兩個形象係我哋今日唔認識噶。神唔係赦罪嘅咩？神唔係憐憫嘅咩？神梗係赦罪同埋憐憫啦，但係我哋唔好誤會咗係啦，呢個係。一陣之後會講，因為呢個係耶穌第二次嚟嘅形象。耶穌係憐憫赦罪嘅，但係耶穌唔審判係佢第一次嚟臨嘅時候，佢唔審判。嗱，啱啱呢個一陣再解釋，第四嗰度會解釋下多啲。第三啦，佢話當得起唔係只係講緊我哋肉體嘅生命，係講緊我哋嘅心靈唔會跌入迷惑同埋被冒犯。如果神真係興起地嘅軍隊，我哋屋企人受傷害，我哋失去咗我哋我哋失去咗我哋健康，失去咗我哋財產，失去咗我哋自由，我哋都會受苦。我哋冇晒呢啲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對神感覺到被冒犯？呢個先係末世嗰個 test 嗰個測試嘅位，就係我哋明唔明白神做緊啲乜嘢？而家我哋乜都有啊嘛，我哋好輕。我哋好口輕輕嘅，我又梗係信神啦。但係真係當我哋失去啲嘅時候，我哋會唔會對神嘅計劃被冒犯啊？神啊，你話末世呢啲試煉，但係要有千禧年永遠嘅復活身體，呢啲嘢我都唔信你，我都唔拜嘅，我唔要啊！我哋被冒犯啊，我哋嬲咗神啊！定還是我哋話神啊，唔緊要嘅，因為呢啲嘢係短暫嘅。喺呢個短暫嘅過後，我會承受永遠嘅救恩，永遠與你一同作王。我會成為神嘅祭司，神嘅同耶穌基督同作王，直到永遠。如果係神嘅同在，神嘅帳幕在人間會擦去我一切眼淚。我相唔相信呢啲嘢究竟係啊？所以我哋被冒犯，咪即係我哋唔相信神咯。我哋覺得神，你嗰啲都唔實際嘅，新年都唔實際嘅。我哋唔要神嘅計劃咯，你嘅做事方法，地上70年捱苦，然後承受幾十億年嘅計劃，我都唔中意呢個計劃。我要而家享樂啊，神！我要而家令我肉體舒服啊！我要而家嘅環境好好啊！你死咗幾億年後啲嘢關我咩事啫？我哋唔相信神嘅計劃，好似以掃咁樣，嗰長子名分都唔關我事啊！你俾碗湯我仲好啦。就係我哋睇唔睇到永恆嘅真實啊 ？OK， 第四啦。佢話正如佢話唔好咩啊？唔好誰不厭棄我，唔好因我跌倒。原文係咩啊？唔好 offend 啦，唔好冒犯咗神。有好多人侍奉好耐，越侍奉係越冒犯嘅。我咁多年辛苦咁賣命，係咪又讀神學，又謙卑服侍，又乜，又冇人欣賞。但係神你咁樣對我，被冒犯嘅。我哋要同神講，神啊，我唔會被冒犯，我所有嘅奉獻都係值得嘅，因為你係值得。You are worthy， 你係配得嘅，你係配得嘅。即使我服侍係小貓3兩隻，都係配得嘅，因為我嘅生命屬於你。即使我服侍冇人欣賞，唔緊要，係配得嘅，因為你係配得。你係咁正，個香膏敲碎咗冇人欣賞，唔緊要，你配得嘅耶穌。定還是我哋敲碎香膏，唉，好慘啊，真係蝕底啊！神啊，服侍咗咁多年，我都對你好好啊，
我待你不薄啊，你咁樣對我，神啊，我冇功都有勞啊。我哋會唔會因為對神嘅帶領被冒犯？求主幫助我哋。第四，哥林多教會嘅誤解就係咩咧？哥林多教會講咗句說話，佢話保羅你嘅信咧又嚴厲又剛硬，但係你嘅本人係軟弱無力，真係慘，言語粗俗嘅。又佢話這等人要明白，保羅就同佢講啦，你咁樣睇我啊嘛，我要話俾你聽，我唔喺嗰度個信點樣講咧？我見面嘅時候都會咁樣做嘅。即係哥林多教會嘅人覺得保羅，喂，你啲信講到咁勁，係咪？講到咁口齒，即係叫咁大聲，係咪？但係你嚟到嘅時候軟弱無力嘅，所以嗰啲人認為保羅嘅信係好嚴厲，但係本人係軟弱無力嘅。其實我哋都會唔會咁咧？我哋誤解咗，耶穌嘅說話好似好嚴厲啫，但其實佢人唔係咁嘅。但係我哋唔係啊，神，你嘅說話係點？你嚟到時候都會咁樣嘅。所以我哋唔好錯以為耶穌第一次嚟臨嘅時候唔會審判罪同埋定罪，就以為神永遠唔會審判罪。嗱，呢個概念好緊要。啲人就話：神嚟到唔係審判罪嘅，我嚟唔係要定人嘅罪，我嚟到要尋找義人，係咪？呢個係耶穌第一次嚟臨嘅工作。聖經從來冇一字經文講到耶穌從來唔審判罪。耶穌話：我唔審判你，末後嘅日子裏面書上嘅說話都會審判你。我唔審判你，但係我講嘅道會審判你。你睇翻約翰福音。所以我哋唔好覺得我信咗主耶穌就永遠唔會審判罪。唔係，耶穌話我唔偏待人，信徒唔信徒，只要唔悔改嘅罪都會審判。我講多次啊，唔係講緊你好愛主，跟住你今日唔記得咗企喺個肚，跟住你唔小心俾車撞親，跟住你因為琴日發咗個脾氣，所以唔記得祈禱，因為所以神就審判你落地。唔係講緊呢樣嘢，係講緊一個長時間嘅敵擋聖靈嘅生活，長時間消滅聖靈感動嘅生活。咁樣錯誤嘅理解係因為我哋唔能夠分別到耶穌首次降臨同埋佢再來嘅分別。當時嘅人就係讀咗耶穌再來嘅經文，耶穌你再來係彌賽亞嚟噶嘛？你再來會幫你抵擋外敵噶嘛？所以而家羅馬喺度蝦我哋，耶穌你咪做彌賽亞咯，我擁護你為王，幫你打冧啲羅馬兵丁。但係耶穌就唔係，佢嚟一個謙卑坐牢區嘅身份，要受死，所以啲人接受唔到。因為當時嘅人讀聖經只係讀到耶穌第二次降臨嘅預言，而 miss 咗耶穌第一次降臨嘅預言。今日我哋犯嘅毛病就係我哋只係讀到耶穌第一次嚟臨嘅預言，而 miss 晒耶穌第二次來臨嘅預言。所以我哋會唔會犯同一個毛病，就係我哋錯失咗神嚟嘅形象。耶穌第一次嚟臨嘅時候謙卑，我哋以為佢有能力去審判外敵，錯失咗。第二次我哋以為耶穌嚟到好似一樣咁謙卑噶啦，耶穌都係謙卑嘅。但係佢用第二個形象就係審判者勇士形象，我哋會唔會 miss 咗？然後神同保羅咁講，佢話對於犯罪同埋其餘嘅人咧，正如我第二次見面嘅時候講咗啦，而家我要再次講，如果我再來，我就必不寬容。呢句說話唔單止代表保羅嘅心聲，亦都代表神嘅心聲。當耶穌再來嘅時候，佢唔會寬容，因為佢嘅說話已經講咗。正如佢嘅信裏面點樣係嚴厲剛硬，佢嘅本人都係嚴厲剛硬。好，咁我哋今日課堂到呢度，咁我哋進入個有12分鐘都可以嘅。阿國喺咪度啊？同工阿國，咁麻煩你幫我分組啊。4個人做都可以嘅，4個人做啦，應該而家有10幾個人，4個一組。咁我哋討論11-12分鐘啦，跟住我哋翻嚟最後有問題，然後就我哋結束。OK， 應該齊噶啦，係啦。好，最後都循例問一問，有冇問題？冇問題。Hello， 我係嘉榮啊。係。我想問一問咧，即係頭先你都提到咧，有啲即係真先知同埋假先知咧，咁其實佢都係用緊聖經嘅經文啦，或者一啲嘅説話啦，咁但係講緊完全相反嘅意思喎。咁可能係講，因為有啲説話其實唔係嗰個時代嘅咁樣。咁但係作為一個普通嘅信徒咧，咁我點樣分嗰個信息先係一個真先知所講嘅信息咧？係非常好，非常好嘅問題。咁
嗱，我諗到嘅就係聖經咁講，佢話你哋要警，耶穌馬可福音24章就係講你哋要警醒，免得被蒙蔽啊嘛。咁我哋要嘗試去晉升一樣嘢，就係其實唔係一個 mental 嘅層面裡面嘅，係啊，係喺一個靈裡面嘅層面去分別嘅。mental 即係話，如果我冇禱告，我完全唔要聖靈嘅幫助，我就喺呢個思想層面裡面分別咧，係唔會嘅。咁我又要翻去伊甸園啦。伊甸園就係咩咧？伊甸園就係其實生命樹就係同神嘅 connection 啊嘛。分別善惡樹就係我唔要呢個 connection，我要 trust 我覺得乜嘢啱同錯啊嘛。咁所以分別善惡樹嘅核心就係話，只要你同神 disconnect 咗咧，你所有認為啱嘅嘢咧都係錯，你所有認為錯嘅都係啱。所以咧呢個世界亂咧唔係啲人做錯嘅嘢，呢個世界會打仗係因為各人都做自己覺得啱嘅嘢，同唔同意先？因為普京佢都覺得自己做緊啱嘅嘢噶嘛，係咪？咁所以嗰個迷惑嘅位，分別善惡樹唔係個惡啊，係個善啊，係自己有自己善嘅標準。因為我唔係想講政治嘅，但係即係某一個國家打仗，佢都可能覺得係釋放嗰當地嘅人民噶嘛，即係你明我講咩？咁所以其實嗰個位唔喺一個啱同錯嘅層面裡面去分別嘅，係喺同神嘅連結嗰個層面裡面分別嘅。咁所以回答你。一般個信徒同埋傳道人冇分別嘅，傳道人讀完神學都唔係因為神學分辨到嘅，全部都係靠聖靈禱告分別到嘅。咁就好似有個關係，即係以前嗰個例子啦，就係即係我爸，即係我爸啦。咁啊，我媽放工嘅時候咧，佢一行過個樓梯咧，即係見到嗰啲腳步聲就，哎呀，阿媽翻嚟啦，開門啦咁樣。咁你問我爸，你點樣聽到㗎？關係啦，即係你關係甚至乎深一到嗰個腳步聲，你都認到係佢腳步聲。咁就係個關係，咁嗰個就係一個聖靈嘅聲音嚟嘅。咁呢個第一，第二就係咧，好多時候信徒分辨唔到咧，就係佢冇成個聖經個 overview 啊，就係佢只係熟一節經文，咁佢又冇第二節經文。咁通常假教師咧就會抽一節經文而唔講其他經文嘅。我舉一個例子，路加福音有一節經文咁講，佢話：如果你唔相信咧，你就唔得救啦。約翰福音咁講啊嘛，神是世人一切都係從他的，如果係信他的人就不永生噶嘛，不至滅亡噶嘛。嗱，如果你淨係抽呢一節經文咧，咁呢節經文你可以 draw 一個咩嘅教義出嚟咧？就係信耶穌就得救噶啦，唔使悔改噶，因為呢節經文冇講到悔改，明唔明我講咩？但係你抽呢節經文嘅時候，你冇睇到另一節經文喎，另一節經文就話你們若不悔改就會滅亡喎。咁所以你只係抽一節經文出嚟咧，你就會創造啲奇怪嘅教義出嚟啦。就係冇一個聖經嘅 overview，就係啲人抽一節經文出嚟呃你嘅時候咧，你冇成個聖經嘅大藍圖，係啊。咁所以其實我哋譬如嗱，我唔係完全反對決志，但係我覺得淨係講決志係有問題嘅，因為淨係講決志咧，就變咗我哋叫做10年前祈嗰套決咗志，呢10年係完全有冇愛神啦，有冇敬畏神，完全冇關係嘅，因為10年前祈一套決咗志，咁就得救。我哋成日都引用就係，因為羅馬書咁講噶嘛，你心裏面承認，口裏相信就得救啊嘛，就完噶啦。咁呢個咪就係一個好典型嘅例子，好簡化咁理解個教義咯。但係冇理到其他經文喎，譬如馬太福音話：你們若係聽我説話唔去做嘅時候，你就好似一個愚拙嘅人起喺沙土上，風吹雨打嘅時候就會冧嘅喎，冇講呢啲經文嘅喎。咁啊就係好典型，就係抽一節經文去創造咗個教義出嚟，但係冇理到成個聖經嘅嘢咯。所以我哋變咗個福音咧係冇講到信服嘅。我哋變咗福音就係咧信耶穌得㗎啦。咁信唔信服係冇乜所謂嘅。但係呢樣嘢係好錯嘅，因為你睇羅馬書1章咁講，佢話信就會信服㗎。所以對於聖經嚟講咧，信同信服係一樣嘢嚟嘅。我藉住你嘅唔信服就知道你唔信，所以唔係要靠行為得救，但係聖經裡面信同信服係一樣嘢嚟嘅。嗱，信服唔係講緊完美，係信服相信就會有個真誠想信服嘅心，係啦。咁所以唔好意思講得太長，但係簡單答你就係禱告咯，係啊。我想問到一個問題咧，你正話用咗恢復本有講咗恢復本啦，咁但係我聽過有一啲講法就覺得呢個譯本唔係幾好，可唔可以解釋多少少？哦，呢個譯本咧就係因為嗰個翻譯嘅人係有一個具爭議性嘅人，係啦，咁啊應該係李常秀啦。咁有啲人對於佢嗰個教義係有爭議性嘅，牽涉到啲三一，主要兩樣嘢啦，牽涉到啲三一神論嘅嘢，同埋牽涉到佢個教會觀啊，係啦。咁但係有一個文章就出咗嚟講，其實即係有一個好大嘅神學院啦，就講咗其實呢個人係冇問題嘅咁樣。咁我唔覺得佢有好特別大問題嘅，呢個好複雜嘅神學問題，但係我都會用嘅，係啦。咁但係
如果你唔中意恢復本都冇問題嘅，因為其他翻譯本都係有翻譯到文呢個字嘅，同埋原文最緊要其實都係個原文咯，都唔係個恢復個譯本咯咁樣。但係你係一個好 knowledgeable 嘅問題，因為你問咗一個好深嘅問題啊。有啲人都唔知我講乜㗎，我哋係啊。其他有冇問題？我有㗎。呢個我想問係，我想問咧，你就係講緊咧個敵基督嘅軍隊咧係好有系統啦，好即係好似無堅不摧啦。咁呢一個即係好似唔係一個人嗰種嘅係啦，我覺得會即係會唔會我哋係可能嚟緊嘅AI啊，或者係啦，咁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當你話好似嗰啲人係好似冇晒失去咗嗰個嘅理性，或者失去咗嗰個嘅愛心嗰樣啦嚇，即係話，咁會唔會就係好似聖經嗰陣時講話有一日，即係嗰個就話長期真係背脊得住神啊，咁然之後嗰個時間會真係收起咗性命，所以嗰班人係亂癲咗咁樣咧。OK。好，答咗第一個問題先。有一個原則係我通常都會用嘅，就係我鼓勵大家都用一個原則，就係嗰個原則就係咁講。當聖經好大聲嘅時候咧，我哋就好大聲；當聖經好細聲嘅時候，我哋就好細聲；當聖經沉默嘅時候就沉默。OK，我講多次，即係話聖經好清楚重複咁講嘅，我哋就強調聖經強調嘅嘢；聖經輕描淡寫，我哋就輕描淡寫；聖經冇講就冇講。咁原因就係咩咧？原因就係個謙卑嘅原則，就係我哋唔會有啲嘢快過個老師嘅，即係老師都唔講學生做乜突咗個頭出嚟咧咁樣。咁所以回答你就係聖經冇強調 AI 啊嘛，咁我就唔會講咯，即係我就會話冇意見咯。所以當我哋去研讀呢經文嘅時候，我哋都有咁嘅態度，因為末世咧，你上網都我做 YouTube 就明㗎，好多人係奇奇怪怪 send 啲奇怪信息嚟挑戰我嘅，同埋末世好多好奇怪嘅嘢，你上 YouTube 就有好多好奇怪嘅 channel。我唔係想批評其他人啦，但係我只係想係好多知識泛濫嘅，咁所以。好多人去對呢啲即係呢啲嘢係好有興趣嘅，咁呢啲嘢係好有市場嘅，咁所以如果我要純粹為吸引觀眾，我就會講好多呢啲嘢嚟，好多陰謀論啦，咩咁，但係我哋作為一個聖經嘅學生咧，我哋就會謙卑，就係聖經冇講，我哋就冇講，同埋我哋係可以答唔知嘅，有啲人會好擔心，哎呀我係唔知，唔係我都會答唔識嘅，就係你問我，因為我就唔識咯，因為聖經冇講，咁我哋可以講我哋嘅諗法，咁我就會講我相信有機會可能有呢啲嘢，但係聖經冇講到，我就唔講啦。即係聖經係啦咁樣。咁呢個第一答你嘅問題。第二個問題就係講緊當時敵基督嘅人就係、只會咁講，越嚟越兩極化咯。係啊，聖經形容末世嘅人就係越愛神嘅人就會越嚟越愛神，越冷淡嘅人就會越嚟越冷淡。係啊，咁愛心係越嚟越冷。咁其實你見到而家都係㗎啦。即係其實香港經歷過社會運動啊，經歷疫情，其實係越嚟越明顯㗎啦，係啊！即係越嚟越聽到神嘅聲音嘅人就越嚟越追得神好緊要，越嚟越仲係正常返下教會啊，宗教事業就好就越嚟越繼續係日正常咁樣咯。咁所以但係末世係唔會收下聖靈嘅，係啦，呢個概念係冇嘅。末世裏面仍然聖靈喺度運行緊嘅，係啦，仍然係可以悔改嘅，係啦咁樣。答你好，多謝大家嘅問題，有冇？OK， 我哋俾多10秒鐘。我想問嘅，即係正如咧，你話而家即係末世會有好多真係唔同嘅假先知，好似你頭先所講喺 YouTube 裏邊有好多奇奇怪怪，咁你就可能會聽得出佢哋係奇奇怪怪。係，即係當我哋去睇嗰陣時，你會唔會可以 suggest 一啲，譬如有一啲乜嘢嘅？方法或者有啲咩 tricks 係令我哋聽得好似唔係好對路，即係有乜嘢可以 advise 我哋去聽嘅時候，我哋會有嗰個知道佢係個情況係點樣咧？係，明白。嗱，第一個 tips 咧就係唔好依靠人。嗱，呢個一定係最衰嘅，就係我跟住偉亮咪得咯，偉亮咁講咪點講咯。咁所以我第一堂都講咗噶啦。就係請你唔好盲目相信我嘅嘢，係啦。所以第一個 tips 就係依靠人一定死嘅，就係我乜都唔使祈禱，我唔使讀聖經，我唔使勤力，我唔使問聖靈，我乜都唔使做，然後我教會講乜我就講乜咁。我梗係唔係講緊我哋要叛逆教會，或者唔覺得教會唔好，或者唔忠心，我唔係講緊呢樣嘢。我只係講緊耶穌講緊要警醒嘅時候，個方法唔係藉住依靠人，係啦。我只係講呢樣嘢。咁所以我舉個例子。
我哋當中有一啲人係聖靈開放教會嘅，有啲人係傳統福音派嘅。嗱，如果每一個翻自己宗派嘅人都用同一個心理啊，就係、我翻我個宗派係 A 宗派啊嘛，咁我 A 宗派又教到我都係由細到大都係 A 宗派教嘅嘢噶嘛，咁 A 宗派一定啱噶嘛，你明我講咩嗬？嗱，每一個信徒都用咁嘅心態，咁啊有問題嘅，因為每一個信徒喺佢翻自己宗派嘅時候，都會覺得自己翻嘅係啱噶嘛，我唔需要睇其他嘅人，咁所以所以唔開放對聖靈唔開放嘅教會，佢咪繼續聽佢咪對於佢宗派好忠誠咯，因為佢對佢嘅宗派忠誠過對耶穌同埋聖經嘅忠誠啊嘛，咁所以呢個思維一定係唔得噶啦，就係每一個宗派都會覺得我對個宗派忠誠，就淨係聽個宗派嘢就得噶啦咁樣，咁呢個思維就一定得，所以第一個回答就係嗰個分辨能力一定唔係靠人嘅，所以我嘅心腸都唔係要你依靠偉亮嘅。因為去到最尾，你只係揸住我份筆記去靠偉亮，臨尾就偉亮講，其實係唔會幫到你嘅。我嘅工作就係帶你去到聖經嗰度，同埋聖靈嗰度。然後所以嗰個保障唔係你去捉住我份筆記，係我只係去介紹個聖經嘅啫。所以最尾你攞到嘅嘢咧，係你自己睇完筆記之後，自己睇聖經去分別嘅。所以我聽係，就算我唔理邊個牧師講嘅嘢，我都會自己睇聖經分別㗎。所以第一堂咪講咗個叫《使徒行傳》嗰個叫比利亞人嘅。佢哋天天查考聖經，要曉得這道是與不是。咁所以保羅講到，佢都會天天查考聖經。所以第一個答就係唔好去信任何機構，因為我好相信神會幕後裡面去 shake 一啲機構嘅，即係我哋傳統覺得哇大嘅宗派啊，大嘅乜嘢啊咁樣，神會出，因為我哋 rely 咗我呢樣嘢，我哋覺得我哋做一個好乖嘅信徒，我哋中意我哋宗派就會好穩陣㗎啦咁樣。咁呢個係一個假嘅盼望嚟嘅。咁第二就係鼓勵去可以有個盼望咯，因為我知道某啲信徒對讀經係呢個位棘住咗嘅。咁我係好有憐憫嘅，因為我都試過唔中意讀聖經，但係我只可以鼓勵愛聖經係一個信徒裏面好大嘅祝福，係一個好大嘅祝福。我完全想象唔到，如果我唔愛聖經，我每日同神嘅關係係好難 sustain 得到我做嘅嘢。咁所以我好想鼓勵，唔好俾魔鬼呃咗你。我係永遠讀唔到聖經嘅，即係唔好有呢種限制嘅思維，因為每一個人，你覺得我今日好中意聖經，我都係曾經唔中意聖經，係聖靈嘅工作。咁所以如果喺呢個位未突破嘅，藉住今次約珥書嘅機會去求神俾你一個恩典，唔好去氣餒，好簡單，用你自己嘅方法。我鼓勵嘅就係讀聖經讀出聲啦，你聽出聲啦，用聖經 apps 啦，好多 apps。如果你唔識嘅，你都 send WhatsApp 私底問我介紹你一紮聖經 apps，廣東話讀聖經啦，讀出聲啦，劇場版啦 video 啦，你諗到個方法都有，係啊。咁所以唔好俾呢樣嘢 trick 咗，啲人就哎呀我係有讀寫障礙㗎，我唔乜㗎，我文字唔得咁啊，因為你嘅對聖靈嚟講呢啲全部都唔係問題。咁所以第一個我就係因為如果冇咗愛真理嗰個心咧，係行唔到落去。咁第三就係一個禱告嘅生命咯，係啊，咁全部嘢都係慢慢建立嘅，係啊，慢慢建立嘅咁樣，咁所以冇第二個法門，係真係冇第二個法門。如果讀到約書就會繼續明白。咁我嘅 tips 就係我舉個例子，譬如我近晚之前嘅聽咗篇，我都冇成日聽咗好長。如果弟兄姊妹即係過咗10點啊，即係你有興趣聽你可以留嘅，但係因為我就想多啲時間回答問題，但係你 feel free 嘅，唔好覺得有壓力啊，你唔好覺得唔開心，如果你想走，咁或者你想要離開先，咁。嗰個 video 就講咩咧？就係佢講話點樣去遵行聖耶穌裏面最難守嘅條誡命。咁嗰條誡命就係咩咧？就係耶穌同嗰個少年嘅官講，你要變埋一切啊嘛。咁我一聽到呢個 YouTube video 我就覺得怪噶啦。怪係因為第一，耶穌叫個少年嘅官變埋一齊，唔代表佢命令每一個信徒都要變埋一齊。即係有時就係個觸覺嚟嘅，嗰個觸覺係來自同神嘅關係同埋對聖經嘅觸覺。係啊，咁其實有時係見到個人嗰個氣場，你已經知道怪怪地嘅。咁係真係唔係講笑，即係講到我哋明嘅咧，即係睇嗰啲面後咧，嗰啲人學冇神咧，佢係咪靈裏面入緊咧？你睇到嘅係啊。咁呢個係靈裏嘅觸覺咯。咁有方言祈禱嘅時候，你講多啲方言你就明我講咩嘅。即係唔知你明唔明嘅，就係你個氣場感覺得到嘅。係啊，你去到嗰個地方，呢個地方有冇聖靈工作啊？你感覺得到嘅係啊。咁所以係會有呢樣嘢咯。係啊，仲有冇問題？問啊，美娜有冇問題啊？第一次見你之前，開聲，你瞄咗個咪，你個咪瞄咗，講嘢有冇問題啊？冇啊，因為
唔好意思，因為呢幾日我都繼續翻緊另外學啊，唔緊要，所以我都唔係太集中。唔緊要，唔緊要。係唔識問，不過都唔識問。OK，好，咁我哋祈禱啊嘛。有咩問題可以下次再問，係啦，我都想留翻啲時間。咁我哋祈禱天父，多謝你俾我哋今日上完呢個第3課，我哋好多去啟發點樣去分辨，因為我哋知道末世裏面好多嘅假先知，係啊，好多人會引用聖經講啲奇奇怪怪嘅嘢，但係求主幫助我哋。主，我特別為到中間可能喺讀神嘅話語呢一 part 裏面暫時棘住咗嘅，但係天父你係一個願意賜恩典俾我哋突破嘅神。主啊，我哋唔需要感覺到氣餒，我哋唔需要灰心，因為喺你裏面你會可以幫助我哋每一個都可以進入去成為一個愛慕神話語嘅生命。求主你賜下恩典，讓到幫助我哋，因為你係一個樂意幫助我哋嘅神，俾我哋每一個都喺神嘅話語裏面突破，喺禱告裏面突破，讓我哋都識得敏銳聖靈，有一種嘅觸覺去知道，咦，有啲嘢係同神嘅心腸係唔似嘅。正如耶穌你話，藉住嗰個嘅果子，我就認出佢係咪好嘅樹，因為好樹唔係結壞果子，壞果樹唔係結好嘅果子。求主幫助我哋，聖靈啟示我哋，多謝你，禱告奉耶穌嘅名，阿們。好，祝福大家，我哋下個禮拜再見，拜拜。